呀，各位聽眾，我哋歡迎嚟到呢個小貼片咧，學見嘅節目。即係禮拜咧，我會頭一條會做嘅物件，就是頂一禮拜講白帶，唔是講去買互人看我嘅 T-shirt 咧，嗬。我一頭俾佢看 Apple 嘅 T-shirt，就當互人看。這是真正 limited 呢個當然，即蘋果嘅衫，蘋果大粒嘅就，大粒蘋果嘅。OK 嘅，แล้ว我有攞掉，แล้ว這是 iPhone 嘅事又會，iPhone 嘅有頭整啊，嚇，這是頭整 ，because 人家用吹掉，後尾冇幫行嘅。哦，แล้ว這裡是 iPhone 嘅事 ，launch iPhone 嘅事，say hello to iPhone，後尾唔是冇幫嘅。แล้ว這是新正唔是新正，啥 holiday 是情嘅。哇，變水嘅，這是 oversize 啊，這是我硬嘅，所以佢多掉。Tapi這裡logo 較細啊，係這個誰啊？這是新嘅蘋果，original。我想每路講，這正派除啊！你 even eBay 係咪咩正派除 ？because 這裡無限買，即係 I mean 你度做後邊咧，一站頭我做唔知㗎，幾年我做後邊7年，唔知頭一年兩年都換啊！大個好看，大蘋果個好看。阿 John 啊，你會興啊，咁樣冇相嘅喲。嚇，哪裡無相？係咪所謂？我興嗰特別相嘅。因為咁樣上 T-shirt 係嘛 ，Apple 嘅 T-shirt，所以我想興啊，咁樣愛相啊。冇，我 storage 我不講，我想走去我冇去，我係 storage 出來呢，佢舊啲擺個冇得線，特別冇啦，我冇咩插嘅，我有時有啲參茶，有啲參 plastic 嘅碗插嘅喎。我冇你 OCD。OK， 嗱實啦 ，OK， 即係禮拜咧，我咪講話題，其實個做國人，就是講人其實我是咪講嘅事情啊，到底安怎算做國人？我哋國人就是講，你出去別人嘅國家。都後邊嘅大，阿婆就是外國人來搞人嘅，本來馬來西亞嘅大，咩使？阿婆就是你去做外國人，成日講你去新加坡大，做新加坡人，到啲美國大美國人，安尼可能誒話題，因為講話，安怎講嘅是阿龍嘅 topic 啊，我講小貝做嘛。你只想要做人，只想要做外國人，做人，你話咩做人？做邊人？你只想要做外國人呀？喺度。你只係喊到想要做啊？我是想你想要做誒。哎呀，真奇怪咗。即係你命裡，你可能你只喊到在誒。呢度在誒。做咩事啊？你幾歲起你就想要做外國人？9歲。你是要做外國人，就是講你要就有這衝動講，你做咩你做咩當然冇啦，冇物件。但你驚係到你以後嘅，你是做是你細細漢就想講，你買到啲馬來西亞大股。我細細就想我想要做韓國人咧。哦，韓國人你 specific 一個你教佢去到底係韓國人，冇讀過。你如果在學我都唔在這韓國這 idea 本嘅 concept，就是教會一年咯，就是教會一年在掉了咩？了解掉了，是唔是 Olympic 嘅數 ？Olympic 咯。哦，安怎係奇怪韓國誒即係 attract 咗你啊？疫苗都是寫個 reply 1988。I think 你正式是韓國人嚟。我唔知啦，我舉隻間講住話你講佢。啊，哇，你都落。你阿祖媽嚟，你是正式。落，落掉咧嘛時候，落佢啲冇介紹人嘛，所以落掉咧啦。等陣我 make sure 看下，你介紹嘅，我哋必須是落掉咧嘛時候。落，但特別我會 share 呢個，OK，so 等陣人你講下，但我 share 我 link 到啲係 clubhouse， OK，了嚇。你講你教會就要做韓國人。我就真想，我諗先。因為我細細漢對這中國啊、日本嘅物件都真熟家，興趣。日本有興趣，但是咧嗬，唔過特別我哋完全唔知係咪是韓國嘅咋，完全唔知啦，到底 zero concept 嘅咋。教
有 Olympic 了過後，因為日本我會知是因為香港看香港去濟，所以我會知日本嘅啫。但是唔捌有人講起韓國嘅啫，從來唔捌講起嘅。所以我知中國、知台灣、知日本、知香港，我唔知係咪是韓國嘅。係咯，until 佢98年，88年我教會咁時候呢個 Olympic，我唔就講我對 Olympic 冇咩概念嘅啦。你啲時陣時拍嘅就昂嘛，因為 Olympic 就少啲。Asia 嘅國家做嘅，加少嘅嘛。依個係日本做嘅，就咁就64年嘅，係咯。88年是 Korea， 中國佢就後面所講嘅咧冇嘅。好，佢拍嗰隻昂咧，佢播咗啊，話特自播咗㗎，你有時看到跟韓國關係唔一樣。我就講這世界有一個所在是人哋關嘅，韓國人是人哋關嘅，所以我就真係學到樣嘅物件嗰種。我係爸咧，學教我白白看嘢，咁時咧學，我爸有講依塊跳水嘅，跳。因為就講10.5出人落水嗰陣時啊，因為10.5 10.5，係咯，我爸就講跳到10.5，我爸喺講，其實學緊話啦，我後就我同佢，我掉啊，我想佢出邊嘅嗬，我就真有印象咗，然後當時咧邊咧佢頭一經就88年時年，佢頭一經當然冇嘢啊，應該是冇嘢啊。應該唔是 sunrise 一經就，我冇見 make sure 啦。應該唔是經韓國產咁啱會真一揸以前嘅數位啊！依佢頭一經，咧要介紹播咗一拍廣告講話邊樣佢頭一經嘅韓國產後咧要嚟邊人參記啦，後咧我係老闆講佢一句話就講別食啦，樣嘅物件，嗱冇關係嘅啦。我because我叫佢坐去食嘛，所以講嗱冇關係食嘅物件，別食啦，樣嘅物件。我爸時陣講嘅就，所以我前來咧講韓國人嘅是別知啊嘅就，前來咧，then 我度先嚟邊啲，我度有就是你無相關嘅忙咧就講，我就是講是到啲韓國嘅話是按照關係啲情人嘅晒伊嘅講嘅話故事就無相嘅咗，佢無變逼嘅咗，係咯，喺當時身邊揾咗一個韓國人冇嘅，88年89年教講啲冇嘅咗，所以變咗。對我嚟講是真 internet 嘅喎，破湯話是，你破湯根本冇 internet 嘅，根本冇 internet 嘅，俾幾年後未交抗過啊，冇 internet 嘅我細下年啊，小學年，所以對我嚟講就變咗一直有一種嘅，好奇得多嘅 attraction 咧，好奇心，我仍然揾咗冇機會去制到這啲嘢嘅啦嘛，所以我就實試用咗這物件，講我拔到我俾佢但是講我是人嘅人就好啦。但是我是成個人啊，你講你話咧可，我就真特別咯，是咯。我就 imagine 嘅嘢咧，我唔是講會去依個國家鐵土你都走，你個會去做喺邊嘅人喎。我冇對，我冇想過要去鐵土下面嘅啦，其實呢，我是即係度想到講我要去做佢哋國家人咧，就我就 start 就係嗰陣時候咧，就係咯，我就 start 係咯，我朋友咧，伊度學我頭一本一冊，伊講伊嘅自己古仔咧學去 trip 嘅點先，去有一個 business trip。80年代嘅 business trip，係咯，要對呢邊有興趣，係咯，要頭一本嘅韓國話嘅冊，40本嘅咗。呢一本嘅冊，你微數我個同嘢我記記過，我朋友伊著我看，係咯，我就去photostat，係咯，就 start 去學，但係完全是冇人教我嘅，係咯，我佢未曉嘅。你看啲啲字，你看啲伊 romanization， 你根本唔知講按咗讀本嘅，未曉嘅，呢種就冇得比較嘅，然後未曉嘅。但是你看我頭一本嘅。foreign language 嘅冊就是韓國話嘅冊嚟咗，當今全部都嚟咗，係咯。and 你看過後都慢慢大漢，係咯 start 有接觸到講原來讀冊嚟，比如講就講古仔，樣是中國嘅伊唔是中國嘅所在，但是你可樣是特年俾生中國物件嚟咗，樣見到皇帝咩生物件，我就變到咗哇粗鄙咯。即係學晒中國嗰啲所在，太奇怪咗咗，唔係都佢喺你情形嘅喎，估個特別了。Then after that 到咗點咧就 ，because 要讀冊，要畢業，要去壯領到讀中學，變到就係咩做咧 ？Until 後來 informatics 我喺你試冇嘢就喺你試冇嘢，因為自己都冇過喎，我試冇嘢就 ，until 我去。讀 informatics 係點先？我讀 programming 嘅事 ，programming 嘅一年，嗰一年咧嗬，我辦事出現頭一年，我 whole life 頭一年韓國人嗰陣，伊是 Korean 嘅，特別係嚟讀冊，
伊嘅讀冊誒，因為伊爸母啲邊樣做生意，所以伊揾到有嚟，所以伊爸母都可以讀冊咯。係啦，伊嘅讀報嘅名，特別伊是日本大人嘅。我好 contact 嗰度嘅一年就係咯，好個仔，伊有聽學緊話。未曉，伊表嘅話，特別伊有咪抄話啦。伊個就係日本嗰啲邊樣，係咯。after that 我度一變咗是投資嚟國語嘅人，係咯。我投資到食國語 food 嘅東西啊，就是伊捌到伊咧貴後，伊介紹話，伊講好攞去話，攞去 Sunrise 自己食。我食kimchi就好嚟投資到食kimchi。我之前你安迪看到我講，攞投資到嚟時候，你安迪古地嗰度，你就是Rosa 伊古地嗰。所以 original 啊，Sunrise 係件事 original。唔係 Sunrise 一件是唔是 original 我唔知，伊是唔是我88年拄到一件我唔知，我未記啦，完全冇。你是講一件你去，一道你去 Sunrise 係一件交通金，佢是上隻咯。交通金佢上一件過嘅，上一個安迪過嘅，我有介講話，伊會叫我嘅，上一個安迪嚟，上一件就是講伊大啲邊本30幾年嘅咯，伊大啲邊20-30年嘅，係咯，伊咧嗬。就講好，我頭先到嚟啊，做乜事安怎嚟食嘅咧？因為人客嗰是國語人，就少邊樣嘅人嘅，就少嘅。然後講我朋友成日做往白白嚟正傾著咯，嚟正食。係咯，我就嚟你講好，然後我講好，我就韓國，但是我冇去過。係咯，我希望講我有介講笑，我希望講我而且做韓國人 ，something 嚟得嚟，我冇咩記 exact 嘅 words 啦。你講好，但是你會食一半kimchi機就係kimchi啊，你會食了一半嘅話咧，你就是半嚟韓國人啦。你會食了一半物件，你就是半嚟韓國人啦。所以我就即係贏嘅嘛 ，hello， 贏嘅食，贏本是贏嘅食。頭一刀就我喙頭一刀動掉個瑞菜就是已經點樣咗，日股咩？即係喙裏邊啊！我度實行嘅 video。我心領兒就，我未韓國人咧，有派啲咩嘢？個炒個水啊！應該 kimchi 迄個年代啦，應該是97年，應該是98年嚟嘅，是我未當嘅物件嚟咗，真入派食咯就。我頭早食嘅時候，我死啊！我未啊！你都食了啊？直接食無了。即係無聊，所以你講哎呀別啦，別做韓國人嘅，一直掉啲位師妹啊就，一直掉啲位師妹講死啊！我就無聊，一直半kimchi，我連半你韓國人我未做掉咯就，幸好咯，所以王仔就係其他物件個 OK 喎，伊拍咗個好食喎，是kimchi我就未攞，拍咗隻 pancake 啊 ，pancake 對，係你海鮮啲 pancake，我就係食喺呢度，係啦，呢件就做一件好食，until today 我 still 會講啦，呢啲邊咧幾時出名，呢條我就做一件 authentic 嘅，係咯，我度 grammar 咯。係咯，我就講，我哋要白一隻國語人啦。係咯，我紅飲，我走去做家婆攝嘛。家婆嘅佢哋 family 咧，嗬，伊阿偉介紹我，佢哋有做個醫整啊。醫生介紹我，佢另外一個family 家婆攝本。伊就講，佢哋 family 是教我阿倫是上班嘅同學嚟嘅。係啦，因為貴嘅考咧，嗬是韓國人嚟嘅。我就是咩？所以我嘅第二個學生是 Korean 嚟嘅。我第二個係咯，我教伊 Mandarin 本嘅，係咯，伊咧可是韓國人，伊佢考是韓國人，伊佢規間厝裏邊啊，樣嘅 interior design 本是韓國嘅咋。伊是到落去就，伊就是啲 convent political 嘅對面有隻羅浪街，有一間厝古仔是 Korean restaurant 嚟，叫做阿里當。但特別我呢啲冇嘢嘅，佢一間咧我是做過真有 authentic 嘅，炸雞。個人會覺得就 authentic 嘅，當然咪覺得冇食咧就。炸雞同時候嗰時真正，我食到對嚟啦是真有 authentic 嘅就。係咯，伊連厝裏邊嘅 interior design 本是 Korea 嘅就，伊入去咧厝裏啲 video 就係 Korea 味素嚟嘅就。係咯，我把對伊咧過後，我就可能 start 對 Korea 真正有大興趣。對嚟就變做我強就話伊就。我上次 feel 就講我，我變做樣嘅一步啊，變做入去樣嘅社會啊，變做冇人嘅更可以咗就。都後來咧，我走去點做工咧，嗬，我線佢就領到對落嚟啦，冇人大線咧就，係你啲中國嘅是唔？冇 ，before 你中國，我邊做工嘅，嗱啲邊做工嘅，係咧按掉，我做工，係你 department salesperson 或者係 salesperson，一是個新加坡嘅崗位，係咧，伊咧嗬是貴公司裏邊有努力過嘅人就，我哋點解佢調查驚者，想是天公是調啲安排好啊？continuously 哋都到，是掉興趣，你啊，你過嚟人就，แล้ว我都到啦，進公司嗰陣時邊咧，屌咧我少晒你過嚟人嘅就，係
係咯，有一叫你可上到嘅，係咯，等你自己時啊，拍生冇啦，拍生冇落鏡啦，話你冇請到去台灣啊，冇請到去香港，冇下面冇啊，依家派師本嘅，就派師本嘅，係咯，你可即叫有一叫你可是真倫理嘅就，伊家己啲厝啉酒，家己啲厝住食，冇朋友。哦，呢部咪人參嘅事到底，冇咩人參嘅，呢是古瑞人咧冇咩人參嘅，係咯，佢上世是1999年嘅，1999嚟，係咯，我都不對意了嚇。伊實際伊佢只嚟隨話就，sorry effects，好啲 effects，special effects 啫。伊佢只嚟隨話就，伊隨話嚟講咩？佢就背我仔女去食，伊唔是被靠話，伊是 just 冇人背。屌，伊同我都有一個朋友對韓國有興趣嘅講，或者係描畫啦，或者識講你講，教我個人係你當時我只我都接觸到啲物件啦，係咯你嗬，我接觸到啲鬼牛。等陣阿龍，你個用你貓到 caster， 我用嘅，你 echo 開隻冚就對，依就我實際聽到特別 echo 開冚就，OK， 加水啊，對，按照你知，你個基本聽到，我實際 feel 到 difference，feel 到 difference， 我冇注意到 echo 係嘛，OK，你好，你當時你好，依個是你隻特別嘅物件出現了，就是喺department裏面咧，好似你個台灣 department 咧。我個 realize 嚟講，喺台灣呢個查某，伊是台灣人嚟咗，伊是講普通話，講Mandarin嘅查某嚟嘅，伊是台灣腔嘅咗。原來伊是啲國語出事國語大漢嚟咗。哦，我提供做嚟做節目上，佢哋 pattern 嚟啊。你哋搭這邊個韓國嘅 connection，下邊有韓國 connection 啊。我做嚟做這 connection 咧就，係咧我都真係相信這啲物件嚟咗。你學我做嚟做這 connection 咧，但 means 講你暗示咗這樣物件嚟咗。所以我就去中國做緊咯。唔是講只唔是個 incident 係啊，即係 sign 嚟嘅事情啊。sign 嚟咗，特別我是一直啲我心裏面燒到淡薄嘅咯。係咯，我去中國做緊啦，我喺公司佢安排好啊個 department 咗。哦，你是唔係有興趣？我有教我頭嘅講，例如講係你個人因素有你即講有一個。冇我教我頭嘅講，我就暑假過咗，咧我就時候俾有機會嘅話咧，使去過咗做教。我當時我頭嘅就好在講話，但係可能我send一個講好咯，我 send 好咯做 sales operation only for Korea，because 因為 order 嗰陣時啲中國路嘅咗，所以我講到時講隔了 sales order 啊，加 Korea 有關係啊，接嚟中國嘅啊，隔咗全部都掉咯，所以我就但係加 Korea 人講話咯 ，email 用 English 啦，用 English，只用 Korea 呢，但係我未曉本嘅。都用 English， 係咯，你學我個教頭嘅講，因為係去 Korea 去邊，按照講去邊做工，就是講學你學我過去邊，我照做工，你學我3日你點先啊？我照做工，我照 reply 你 email 嘅啦，對個作嘅咧，特別我係 based in Korea office 3日 something like that，所以一年後我佢嚟打翻啲機會咗，我頭嘅就好，我講我純粹 holiday 點先啊？9 to 5我是啲 office 做工嘅，特別我是啲辦公咧，都係去食行啫，係咪去看世界啫？我係睇人辦哦，飛機單嘅啦，學屌你嗰陣時我自己出嚟，已經團隊嚟咗。哦，我自己出嚟，就是講學都特別 allow 學話，落啲下邊嘅做，啲學話咧就 ，and then 我啲中國嘅點先啊？我個白掉。另外4個人嗰陣，4個是Korea人，冇咩以後講 Mandarin 嘅，係咯，因到我打個超物件，喺點先我就start pick up 真係Korea 物件咧，係咯，就叫我打個超樣就隻物件 ，and then 啊嗬接落嚟，我 live 度變咗隻物件嗰陣，就是伊人點啲我 live 裏邊啊，冇走過到即係人㗎了 ，until today 我少少好朋友嚟咗，冇走過 ，and then 我冇想到講我被嚟 Korea 做人咧，我冇想過嘅就。because 係點先？我度行業我自己講，我俾對邊領，我唔知下面 key 咪時候見啊，我俾對邊領。because 有時講我係對邊領嘅話咧，嗬，我係咪記得對面嗰粒嘢就？哦。because 我離邊領啊嘛，我對面嗰粒嘢就我咁冇做。你 connection 開始是到啲韓國 connection 開始到啲 Delhi。對，嗰時啲 Delhi 嘅，係咯。After that 啊嚇，但係做咩事你？特別你只奇怪嗬，你先食啊，嗌你做下面物件，你只家家做嘅嗬。對，我就家家做，特別問題是你做水發生。人哋講我實記得我自己做事，我係先實在呢個就掂到落去嘅啫。人哋話去到Korea咧，我哋用 office 裏邊字條點做。係咪 office 嚟？即係 Korea of Dell office 咩啊？哦 ，Dell Korea 嚟。我就記得，呢邊嘅人覺得就奇怪，我就叫住嘅。
because yang冇外國人嘅咯咋，yang冇外國人嘅咋，unless 講 super director 啦，我冇外國人嘅咋，所以yang包括嚟講話就講呢度嚟嚟，我講啊，我 actually 是 Malaysia 過去中國做工嘅，你講按照你自己話 office 裏邊咧，ยัง幾寶咋，because 你 in a way 啦，你用咗人嘅 resource 咋，你連人嚟做嘢咋，係咯，人是攞唔是學攞啦掉，伊無攞先攞，但係你自己邊，你自己就一個人嘅位置咋，定咗就，咁人嘅，啊，我都你是坑嘅到頂嚟嘅。因為特別人係 feel 到硬大海啦，啊，大講四年誒，特別即是你平常時 email back and forth 嘅人嚟啦，即係你我哋白嘅啦。你所以人一個部門人有時會接受嘅，係咯，有隻人會自覺講，按照我非常嘅一年5-3字嘅人，就是邊個咗？啊，你講話講未燙到成5-3字嘅人咗，佢哋點先？係兩可我。有去甲迄個 department 人講，若是講人是有工課嘅話啦，你互我知咯，你介紹我，係咯，迄個頭家咧就迄個 HR 講好，安尼講啊，安尼你拜一過來者咯，你拜一過來，我甲你借條先幫者咯，然後你咪制講你咪未制講你會做蝦米物件啦，特別係我甲老師甲你講，即係韓國 HR 啦。韓國 HR 係冇人用嘅，因為你韓國是真正 discriminate 外國人嘅 ，even until today 我係甲你講一句字，冇人用嘅，外國人就嚟講咧是真正韓國係冇人用嘅。所以我度呢一節好水唔水嗰陣，我看唔到點先嗰陣，伊我9點嘛，特別我唔知超標嗰時，handphone 嗰時咩對到中國點先啊，所以萬字點正嘅。哦。所以我期到我辦點證啦，我個自己嘅 office 裏邊，because 我對中國點就做工嘅嘛，我辦點證啦，我自己 office 啦，我計 sorry 咗，計 apologize，因為我一句話就 ，you are not stupid right？ 因為我一句話就，你講哦，佢做緊爬步嘅眼你是咗，而家唔係話就，講 you are not stupid， 你唔是講嘅嘛，成日，一超嘅就，就是呢句話起啊，我對你先比喻咗，我變咗講我 made a fucking stupid mistake 咗就。我 made a stupid mistake， and then 我應該可能笑嘅咋，所以佢咁細嘅，我佢哋先點兒啊咋，所以點兒咧，我非就講下冇可能嘅，我冇可能嘅，你成日 miss 佢你自己 opportunity 呢？你是嚇，咁兩面也是順嘅咋，一講佢就句話佢拗啊，我shit，it's a stupid mistake， แล้วจะไปตัวอย่างไร冇，佢哋咁寫，我就拍死咗咯，所以 after that 啊。我都冇顧仔自己咧 office 裏邊去做工咧就，如果 after that 啊，我就點八卦咧，就對佢個對佢下面，係咯啲 carry on 即係係咯個個咧，諗住佢接門咯。我 normal life， 我冇時候就講，我個有自己會使接起喺你國家咧就，我冇時候調一點咧就，隻行是會使，接起人 office 自己喺邊做工幾廿節咧嗬，我唔加上咧就，我非就講我真係排死咧就，我真係下水咧就，所以 after that 就冇咯，我對於邊個咧佢後咧嗬。就是發生嘅咩事咧？發生有三個人看到我出軌，喺你講數。嗱，一發生這個事啦，佢拗，然後人就講我十幾回事嘛，我講啦，我講啦 ，OK，so 我都 even until now 我still是嘗試嚟講，未必有可能嘅事嘅啫。我都有自己咧嗬，我咁發嚟到，我咁，我心裏邊嘅想係點先啊？佢哋是只靠一個人嘅。Farida 呢行行業實在你陪我一裏面嘅時候，我哋邊做緊嗰陣時，伊咪我講話，嘿，邊個汪正啊嗬，俾佢鬼汪。你講講話咩 Farida？ 好啦 ，sorry 啦，我講潮啦，我唔制嘛，我成個人有講講話。Farida 伊頭一句話要 for usually 是 incidentally， 伊就係講一句話 incidentally 佢好，咁我哋 ask you something， 因為我就係物件就路人介紹我啊，介紹物件講。往北嗰邊有一個 show 會去即係광주嗰邊會去表演嘅，然後咧嗬，畢竟係 Korea， 所以有個模式嘅。如果朋友愛做 something like a guide 啊，嗰時 stage manager 啊，有時 Korea 人個個好，我講嗬 ，I want to go， 我講我未去，我未去咋，我冇想到就 after that already 冇呢 connection 咧就，可能 Farida 一句話變咗有 connection 到對嚟嘅就，只靠一個年咁先，我講我未去。你講嗬，你就是你未去咧。你講嗬，我會打下手嘅，你叫我做下面嘢做古做咩，我梗係做好咯，就對咧。所以我去咯。當伊講嗬，陪佢當我做咯，and 你講我買好多線路嘅，我講 OK，你咪攞我線路。
有嘢冇好啊，allowance 冇幫嘅咋，依個就我唔記得咗咋，我 allowance 有 sorry，allowance 有，但係我冇 extra payment，但係你嗰個咧有 extra payment 咧，就是有佢哋 basic payment 啊，我是冇 basic payment 嘅，伊包我大好我 allowance that's it，冇啊咋，所以伊講伊樣你就伊係減日本嘅，伊講人哋講咧嗬，你 OK 咯，你 OK 話我咪學你去咯 ，because 伊我去話變做，伊寫特別要一禮拜嘅嘅。吹唔到話嘛，我冇錢啦，對唔對？對，一般，伊 locally 伊變嚟北門就人講嘛。有，所以伊就學我去咯，啊啦我去啦佢後啊，我就了啦佢嚟數了下，我嘅老腦子拜六禮拜，啊啦走嚟數，吹起嚟，我哋中國物嘅起嚟內嚟人嗰咋，我吹咗一半嗰咋，because 我心裏面時候就咧講下，嘿 BB 啊。天公俾我對嚟嗰陣，一學一嚟喺你叫嘅啫，I mean out of nowhere 嗰陣，suddenly Farida 要一個 show 是被去 Korea 表演嘅啫，我想都唔捌想過有一個 possibility 嘅啫，所以我就嚟數，落勤考本我嚟數啦，我就拄佢哋朋友，記得我一個查某嘅，啲中國我捌係10年嘅，就是啲中國有廈門就會捌伊嘅，係咯，我就講佢哋16歲俾死嘅物件，我出嚟俾佢估，我都咪講嗰啲物件，我咪聽。你講下，你講嚇，你被死啦呀！你被死啦！你嗰邊有未做過？因為我一句話就講下，我韓國人也未做過咯。Then you should come right now。當今就好嚟咧就，伊就是因為一句句話講下，你當今冇嚟啊，你第時嚟，你冇點聲了誒。伊講講啊，你講前面嘢講下，你就話古早去上海兩隻本事咧就 networking，你啲 network。你都會來了誒，你想這樣物件，是依教我講嘅有一句話，所以 law of attraction 我講正就捌到 law of attraction 這個物件，古早我是咁樣想，但係我唔 never term it as a law of attraction，until 一開始教我講嗰陣，伊教我講咗句後，然後我講，哎呀，是咩？咁我應該想過，是唔是應該會來啦 ？Then after that 就發生這件事咯，然後就是接落來就是這件事，我捌到這件人，拄到這件人，趁陣呢個出到工，然後我就嚟個疾病啊！嚟個疾病啦，佢後我到心裏邊時候就講我想都唔捌想過，我30幾歲，40歲嘅人咧，我有機會嚟搞疾病，惹到疾病嘅permit，啲疾病做工嗰陣，我想都唔捌想過嘅。then 先我嚟搞了，我是唔是應該拍死唔咪走咧？我是咁想，所以一去我就嚟搞佢後，我頭一行人問我講，就是你嚟過瑞咧，而家使唔做過瑞人？我唔係解過一句話嗰陣，但係人問我本是我係最壯嘅最第每嘅目標，就是俾做這邊嘅，要做韓國人。但人本質係你物件，我但人每句話，就是你嚟過嚟咧，我係過嚟告訴是點啊 ，open book 嚟咗。咁人仔都會去做韓國人。要，咁人本質就，等我同你講啊，我當今就歡喜是 because 我 finally 好我按你咁好，本嚟而家就 PR 了，所接落嚟一步就是我俾佢拖 citizenship 嗰度。你就估你現時就使拖，還是你都俾一轉一個使拖？咩你現時就拖咧？你就係叫做 once 你嘅 PR 就使咧，特別 PR 錢就更好。PR 地派談，加班派談，特別好我談掉。點知是你談嘅事，唔最近嘅嘛係啊？馬路呢？丁貴節呢？點知我唔知我同你講咩？你同我講，哎呦，我唔知 message you about something 嘅時，你講馬路嘅談。我別叫佢講嘢。我你唔是我特別同你講先嘅，我只係收到 message， 我就同你講咧，我就同你唔使講㗎，阿玲講，裝飾嘅都唔制，我 family 仔啦，係咯，我就點都冇出聲啊。自己說我每日條你隔意靜咧，我唔加試算，我就講我你點係本嚟我小魚咋，我冇去同啲。等說呢個，我見到仲隔呢，我見啲超魚啦嚇。我家己放小影啊，家己做小小嘅物件㗎咧。即當叫你是報告啊，唔係其實計報告咯，500幾個人 like 我嘅 post，我哋 Facebook 十幾年啦，10幾20年啦，500多個500嚟 post，冇啱講翻嚟 like， 500多個咋，我冇都 like 粉絲嚟哇！我都係500嚟 like 先。哦，原來真係人是真歡喜，我彈掉嘅咋，真係 congratulations，哇 finally！冇人知你背，你真正背嘅數，你搞嚟個人講你真正背做韓國人，所以人看到你乜睇都歡喜。對，但係咧嗬 ，OK， 我同意俾佢哋講嘅是裡面件事，我家好似節我讀到一個書咋，我讀到一個書，係咧我心行咗領嘢咗，我佢哋人領嘢。after 你偷談咧。對，特別這是冇影響到，直接影響到 personal 嘅物件咧。
當今我下一步要做 citizen 嘅話咧，嗬，都是比賽將 team 攞片咯，要放俾聽，要做咩物件 ，appointment 就對個了，要記得有一項物件就，我特別有 local national 啦 ，local 嘅 national 是 Korean nationals，教我寫即係 recommendation letter 就，要一個 format 嘅，伊特別寫講，按照乜嘢話，冇 at least 俾兩個人，至少俾兩個人，至少俾兩個人。Canada 冇這樣嘅。對，係了。我一路在找 neighbor，但係你講我冇個 neighbor 講話。我講就係，呢係個例本。要教你講幾年哦？你用8年幾年哦？要講。冇，這裡冇。Canada 你就 at least 8年2年啊3年嚟。你係識照咧？2年3年，我係 Canada 是20年嘅，嚇，所以我冇驚，這裡年應該是冇問題咧。我這邊出8年啦，我出8年隻人，邊隻嘅人啊，頂到掉去，要隨兩個人嘛。依家隨落嚟人了，我買去欠人整本，係啦，有你正就 senior 嘅啊，我本買去講去麻煩到人本數，所以我就會隨講啊，我身邊嘅好朋友，其實我哋 Korea 有 true friends 嘅咯，我有正嘅好朋友嘅就，會出嚟食飯，出嚟佚佗，係啦，會出嚟啉酒啊，講就係物件嘅好朋友就，本在我頭到尾就是要做韓國人嘅就，係啦，教我真係 nice 就，真好嘅就。Then 就發生 something 正世事，好啊，佢哋先領起嘅咯。我記吹頭一個開吹講，你哋打卡手啊，我一個人，即我每講，哎呀 John，我都就講我 recommendation letter 啊，แล้ว一潮就，一潮你講我，你唔是就靠被期望嘅咩？伊講一項物件就，伊講係物件就。伊講我，你唔是講往是中國嘅sub country 嘅咩？特別我唔係講佢一句話就 ，actually 我唔係講幾 sensitive。冇對 ，exactly，because 我 bring up 過 ，why 我 bring up？ because 電視機有就係戲是肯做嘅。Then when I talk about 香港嘅 series、中國嘅 series 係點先啊？即係 could be part of the conversation 嚟就。我係講起講啊，因為古仔中國是香港事，成個韓國是 part of 中國嚟啊！特別我唔是講 ，this is not my statement 咯就，我講意思是安怎講？意思肯講，嗰是古仔人肯講，我是啲 conversation 冇講嘅啦，講佢 opinion 啊，唔是我係 personal opinion 就，唔是 something that I believe in 就，唔是這個意思就。Even 我 believe 本好啦 ，it's in the past，not now。然後真係 clearly 唔是嘛，對唔對？我冇可能喺度18歲嘛。伊講這句話啦，佢啦，我 sense 有 something 就，我 sense 就講我maybe he doesn't like the idea，所以我就話白嚟到逼，因為我講白面嘢就，我冇講起啊，冇講起就。After 1 hour， he text 我就，伊講我 I refuse to write the recommendation letter for you。伊用嗰啲字是拒絕 refuse 咗，伊講 sorry but I refuse to recommend。They refuse to recommend. And they want Korea is China country, and then why attitude towards no Japan campaign 啊 ？Because Korea 有一幫就無愛買日本嘅物件嘅，講起迄個叫咩啊？迄個講用拍成點先，迄個查某迄個 slavery 嘅迄個 woman，convert woman 嘅物件。所以有一站有隻隻喺 campaign 講買俾日本嘅物件就，係啦，我是 keep an open mind 嘅，我是比如講嗬，有隻隻物件過去咧，你當然冇 stop 買嘅物件 ，it doesn't really solve the problem actually。我是安心嘅就 ，because 我是個 liberal 淡薄啦，唔是講我支持人古德做嘅物件，唔是這意思，但我是個 liberal 淡薄，我 feel 到講，it's in the past 啦，because 嗱是講你愛去 fight for the rights 啦 ，it doesn't mean 講你 mean move on from the history 本咗，所以你無俾人物件 actually 唔是真係 direct 嘅物件嚟，特別啲依 perspective 唔是咗。If you 就講你嘅 why attitude 是 I'm supporting Japan 咗，所以伊教我講 I refuse to recommend，係啦。伊教你講理由，伊講即你攞嚟理由好我聽咯，就是講好我聽即攞嚟理由咧。伊個講好 the wound is there，你講係條意咗，係咯上係條意。所以講，你去找別人，如果係 fight，即係是一人好朋友嚟就。所以冇講你講過即按怎冇講你講起，屌你叫伊，唔係講到就唔屌我叫伊鬥下手我即係物件就，唔係講過，唔係屌我邊隻個命佢話算嘅，唔係屌就，然後我鬥下手真係隻物件揾嘅就，真係我提做睇隻物件揾嘅就，當時
quite close 啊，了有只 same ambition、same dream 嘅人嚟咗。伊講一句話佢啊，我講講真平啊，我只能坎坷咗咗。because 我唔係 check 就講 out of all people， 我只係安尼連嘅朋友，伊安尼看我講話咗咗。我甚至你想到只物件咗。你身邊嘅人覺得悄悄教我呀。How many of them actually sincerely welcome me as a citizen? How many？ 變咗我唔敢叫人寫屁曉咗。我就 check 咗咗，係咯，我心領嘢啊！我家姐嚟答我講，我 text 我講我 I encountered something unexpected， 我就 surprise。And then 我有一道目睭去開刀嘛，係咯，佢哋都咪撲機，我咪3點15分 reply 話，特別這裡咧好冇事啊，這裡幾個慘。你話差唔知你是攞節鬼熬咗就 after 48 fucking hours 咧，因為我講 what happened 咗。我淨係會記到呢件事。了呀，我係會 have taken。嘢試過特別 Q 地唔記起嚟講。放尾耍之類，阿東晒放尾耍。而家冇，我冇應，其實我淨係背記啊。我唔知講係咩哦。哇！呢就啲講笑呢，我就係會，because 佢背記我呢隻腔嘅啫。So it's 2 days later， 呢個 reply 喂話真係講咩數？我講下，講下咩數喎？冷死咗。你目睭個點？你目睭是上至3點15分嘅時候，唔死咯，你是攞啲鬼咬嗰度就。After that， I mean 我當然就 OK， 我真係 OK，because 我上咗這樣嘢，我就講上面嘢，就夠 logically 去上面嘢。我第一節 key 咧，我有時佢哋咧，我是最近嘅咯。冇頂住禮拜，頂住前兩禮拜裏邊嘅數量咯，下路嘅數量咯，我唔加個人拖，唔加佢除啊，我唔加佢除咗 ，because 我唔就係講樣。那是講樣 the way they reject me 啊 ，because 你係 reject 講冇即係你嗰邊學 IC I don't feel comfortable，which I'm fine，because 即係是你 personal privacy 明嘅嘛 ，I'm fine 就，唔是就，reject 我係 because of 物件，我完咗我唔知講我做過嘅物件，就講我有講過 sub-country 嘅物件 ，I mean maybe indirectly 我講過呢啲數，但係 it's not my statement， 唔是 why personal opinion 就，過嚟 Japan 咧。我 try to be as liberal as I can 啫。I mean I don't want to hurt anybody， but 我唔捌講過。I mean the comfort woman 樣解釋嘅啦，好似本兵咁簡樣解釋。我唔捌講過一樣嘢啫。I mean where the fuck is the wound？ 我哋是傷到住。I mean how did I insult people by not showing support to the campaign？ 即係就是 insult 咧呀。我而家就請教咯。對，可能嘅事呢，you're not if you're not with me, then you with them 嘅意思啦。就是咯，我心裏面想講我揾你嚴重哦。And then 故事係咩嘢？我 video 以前就玻璃心咩事咩咗？我去拖這個 citizenship 以前啦，你特別入 course， I think 美國本地時候你咪讀冊本嘅嘛。對。入 course 去讀冊，以前裏邊我讀嘅料係咩嘢？我換數虧慣本就出到佢80分嘅咗。所以我考冊80嘅料咧，我就係咩嘢？就是依樣是 label 自己 as a democratic country 嘅。If democratic country 話啦 ，everyone is entitled to their own opinion 嘅。Because 如果講佢下面物件本好啦，第一件都係做 career 人，有幾項唔記得你做嘢。You have to be a healthy person， 你特別學 tax， 係啦，你特別對這個社會有 contribution，certain things 嘅了啦，對咗 law 嘅就對個啦物件。But it doesn't mean 講你別使講 Korea 古早是中國嘅 sub country， 你別使講你 support Japan， 冇人哋關係咗。你冇 censor 你啦，意思冇 censor 嘅。即係因為韓國人咪是會嚟看講話冇嘅，because 你冇嘢到去台人嘛，你冇去上海度人嘅成面，你冇嘢情意成人冇嘛，你 just entitled to your own opinion 講I think I will just leave the past in the past，which is to me 嚟講啦是真係 fine 嘅物件嚟就，因為 if 你咁想啦，我當然唔是講實話講日本嘅政府嚟嘅拍正拍中國韓國 I never say something anything 嚟嘅，我唔係講佢咗，所以這裡朋友嘅時候我就請驚，我覺得講我真係條請驚。我唔敢叫人大話超試下 recommendation 話你都如咗就 ，and then after that 我哋啲上得正面嘅我上幾日節咧，我心裏面時候講話，有時講節情嚟冷裏邊有個你冇數教話，串你交8幾你數教話 ，which I'm fine right？我冇需要去為咗你幾日你 obviously 冇數教話嘅人去做緊啲物件就。特別你對你上路嘅時陣你直頭唔運轉唔制講伊無數教路嘅，落來嗰陣時我唔制咋，按啲我需要伊。一個超面嘅咧特別。
真正出面呢，我真正 close 真正物件講，แล้ว伊講啊，介紹就我朋友好啊，我用一介紹朋友學日本嚟咗，I mean 唔是講學伊去 one night stand 嗰隻冇，I mean 伊需要物件是嚇，我係大概注意，我是 quite close 嘅 relationship。maybe 是賣貴喺一關，因為當初是朋友，特別是賣貴路嚟做韓國人一關嘅。then 我其實阿 John 啊，and 我咁啲 ，if and 你講嘅話啦 ，it means our friendship is 冇你嘅自己冇你 value 嘢咯 ，because 有隻物件你冇講你落，伊冇 support 你 dream 嘛伊。你冇講你落係水路啦，講緊你係看水啦，你看水路。patriotic 本你落愛國本好啦 ，which is fine。但係你可你愛國愛家，你冇當你朋友是朋友啊，我非常是就鬼混咧。特別你伊係想講，伊會想講 still 當你是朋友，特別伊是被做當，伊會被鬥下手路做韓國人，因為伊 go against 伊嘅家己嘅啥，伊 patriotism 呢有可能。我相信是人嘅啊，我 feel 到。我相信是人嘅款咋，我相信是人嘅款，but 我冇去 verify 做咩事咧？我兩禮拜冇講講話咧。哦，我兩禮拜冇講到話咧，一般冇 feel 到 anything wrong 嘅咋。哦，哎呀，這是你我平時見面嘅人哦。Every single week。哦 ，continuously，達你禮拜跌掉見面嘅咋。所以先兩禮拜冇見到面啊。我冇去見到面，冇去伊往白白 organize 嚟 gathering 嘅，係啦，特別唔是白白啦，伊是 the host 啦 ，main host 啦 ，and then 我冇去參加到你 event 嗰時。你對伊冇成講，蝦米事？伊冇成那講咩？伊冇，伊是頭邊逼就係講到事啊。Maybe， 所以我未去 verify 講是唔是伊安尼款，特別我老實講一句啦，if 伊安尼款是話。我真係揀過做朋友本咯。哦，我真係揀過。你未做你家己啊嘛？你時候你睇頭整，你特別 filter。嚇，變咗我唔知，我講明明嘅，佢上條路啊咗，我條斜鏡咗。because 你冇 support 喂 dream is okay。I mean anybody can，but good friend 喎，good friend 喎。特別我是話實誒咯，I mean 我是外口人看啦，我是話實即是誒是伊 maybe still continue 做上人做朋友，伊是未寫條配合路樣咯。對。特別對我嚟講是真極善嘅。但我明白對你嚟講是真極善，特別對你會使按伊喺一邊後面嚟看呢，伊使咪甲你講一句話，伊使做一個講嘅話，特別伊個出聲開嘴甲你講嘅塊面，特別是 trust 你嘛。我冇 feel 到咯，老實講，我冇 feel 到。特別坎坷 because 你在追數，alone is like feeling 一種 blindsided 意思講是只個。你下句冇 agree 嘅話，你冇講出嚟，入邊都笑緊你句啊！你 suddenly 我係 ，you know 叫你鬥下笑我係笑啊！你再講即係是我係 dream 啊，係做我係 do 做係 dream，你 suddenly 你鬥出嚟即係物件是真係 hurtful 嘅。你變咗是 Lucy hold it against me 嗰種嘅 ，because 嚇你笑氣嘅你句都冇講出嚟。我需要你係點先？你而家你物件嚟寫到對我，I mean it's a betrayal 對我嚟講 ，it's a betrayal to the friendship 嗰陣。Because if 你但係講你古仔，譬如講我講即係物件無下你嘅喜愛嘅話，你做乜事冇講嚇？你應該講，你應該講我做咩咗 ？Because good friends 應該你講，你應該講成為講，I want to correct you 啊，你係唔對咗咗 ，you need to be very loyal to this country，which is fine。但我唔制咗咗，完全唔制。有時我 feel 到講啊，我有 feel 到 betray 咗 actually。我做赤鏡實你 feel 到講學死啊！阿龍啊，我是尷尬啦，我聽我心本聽。阿岑勒你當啊，我是我心想啦，你當伊是朋友，伊無當你是朋友 ，that's why 伊無สุ介是伊本無開嘴。and then 伊會使學我就係無成款嘅理由嘅咋，伊會講啊冇啦，我寫喺裏面有個冇咩。特別唔係騙你咩？你會 honest to 你咧，你未必 trust 你，我是想講很難。我唔知啦 ，if 啦，平常時你會使點買出聲買傷害到買 hurt 到我，即係點想 why do you hurt me？特別就是一真只 nationalist 你知哦，一真只中嘅一國家嗬，一連朋友唔使界定，唔使是只中嘅一國家有人生係。我明白，我唔是講伊唔對，係你我唔是咋，我是 just feel 到講我是感覺伊根本無當阿龍是朋友，伊是當阿龍是一個 acquaintance。Because 你若是朋友，我真贊成甲阿龍。你若是朋友，安款嘅物件，你都講出來，會笑咩本嚟？係啊，朋友就是會 dreams 嘛。
對，即係是你 dreams，嗱是講伊是感覺，安尼講伊特對，甲你講阿龍啊，你若是愛做我人嘅人啊，你話講啊袂啱甲我人嘅國家，伊無講，伊等甲迄個 crucial time，了伊樣 shatter 阿龍嘅 dreams 就係。即係我是感覺 it's a betrayal，it's a betrayal。對我嚟講，阿岑老師頭先講嘅就是我 exactly why I feeling。第二件事唔一樣咩？第二件事，我想袂起我第時講過係唔一樣咋。哦。我到底你冇 recollection 到時係咗，我想袂起我講。你冇啊？嚇！但係我就是會講，你 long go continue conversation 係你感覺到 no what this is it？ 到底你冇了，我伊講咗一句話過後咧嚇，我 reply 伊就，我 reply 伊講嚇 ，OK，I got it。我講我唔使講我哋話有傷害佢咯 ，I'm very sorry about that。Good night。我肯講了就冇啊就，我冇佢就講話了，一般冇 reply 冇半行了。變咗是，我心裏面時候講我 ，if let's say 我兩禮拜冇除路了，如果冇除話，你就是等伊當做朋友，at least 係出嚟問咯，誒安怎還沒數，做咩數？你看，伊那是講伊愛來講啦，伊愛啊，是講伊使開始甲你講阿龍。我就係講，我講這些物件是真係上路，特別人朋友是 beyond 之類，伊會使安尼講對成個會 safety friendship 啦，特別伊無啦 ，maybe 阿妹話你韓國人較 conservative，it maybe not rigid。maybe 啦，so that's why I'm not doing anything stupid，佢咩嘅就冇，我只係綁掉咯，我只係綁掉本。If 伊對面嚟講我講話咧，I'm ready to be friendly。特別你被成日叮到嚟看到對戲啊！我被人哋我會 feel 到講笑，我係到講明明嘢笑，你會聽啦，接你戲啊啦，你會另外一個意思戲啊！我唔知佢都做人嘅就，我變就講原來 we never really had a conversation。你邊講原來你笑你驚咋？你捌嘅人啊？你成日講你只係捌伊啊嘛？特別你講話嘅伊嘅事啊，伊會嚟調啲嘢安尼物件嚟做路嘅咋？我哋冇講安尼。特別我唔知啦，我少啦殺掉伊嘅，我並不有啲人成個樣嘅 patriotism 啊，是 trump everything 嘅咋，多過天嘅咋。有嘅人是安尼，尤其是特別你再講你好朋友，你是講即係你特禮拜。特別你好朋友，免講 agree 啊嘛。對，你免 agree，特別你袂使 blind side 人嘛，你會使講哦，即係我有影真正袂 agree 噶你。特別有可能你朋友是安尼，你伊捌甲你講過別項物件，伊袂 agree 哦，有啲人是袂咋。伊有講過別項物件冇 agree。哦，有嘅有講過，點樣？你係 personal 呢？我 feel。我有過一隻 decent conversation 叫做。我本是感覺，it's a payback。Yeah， 我是感覺伊啊 ，like 伊若是講伊 decline 買做你 references， 伊甲你講阿龍，我再講你真上心，特別一個關我袂過，伊無 explain，伊互你 approach， 伊你 explain everything 了，伊甲你很 reject。To me, it's a payback。It's a payback。對我嚟講啊 ，you value the friendship， 特別伊無你 value 伊無 value 你，伊有份上路啊。伊嘅心啊，伊再講啊 ，the friendship 啊，無定着是會無了。He is willing to take that risk because 是講你傷着人嘅心哈，你若是接觸下一個人哈，你再講你愛 let him down， 特別你買你愛保持你嘅 relationship， 你幫落迄個人落嘅時，你袂傷迄個人嘅，你會慢慢幫，好好幫，特別一幫嘅時是真幫，你講撲落去啊。伊 message 是啥子句話嚟咋？伊講 sorry， I refuse to recommend 就係一個 Korean 嘅話啦。I refuse to recommend。你講過一句話，一句話 ，and then it's an insult。Find someone else to help。即係抓伊，伊是只抓你就冇拗落好多嘢，就伊唔是講話 ，well， 有一句話我啲心裏邊接落嚟，俾上俾同你講嘅。I think it's about time that I share with you 啦，which is fine 就 ，I mean it's a discussion 就唔是嘅，伊是真係 blunt and pop 出嚟 rejection 講 I refuse to recommend。It's a hard rejection。而家當結婚咗你 plan？冇，我有隨條人，because 我有條朋友，係 suddenly 伊是特別你驚，你是感覺就講哇，那是伊然後我講我唔知別人本地人做對話，That's why。
但係我就貼下我陪咯。我有一個朋友真好就一起睇你下先。迄一道咱講你環照點時啲我厝，一起睇你下先讀冊了。係咯，伊行就對你 text 我咗，伊講你物件，你準備緊裝啊？那 nice 咗，伊回我咗。我講我同佢說話，人寫 recommendation letter，講我唔知你寫好啊。講 yeah，why not？แล้ว我 send details 咗伊咧，我計講嚇，但我有一個事我別甲你講嘅，但係我規個 incident 冇講互伊聽咗。哦，你俾坦白講，我講互伊聽咗佢後，後來講好 ，OK，if you also feel the same，just tell me。It's okay because I can take it. I 我頭一道就 already 當掉，即係我already 可以接受佢啊。Second friend，I'm ready to accept it。你學我知，然後伊講我 ，You want me to be very honest to you？ 我發現我講 Korean 啊，你話我老實講啦 ，OK， 我老實講我一句話聽，考慮聽。I am sorry that this is the only thing I can do for you。哦，我聽這句話過後啊，哇！我規個人啊，感動到唔知點做咗。你講我 ，I wish I could do more to help you for this case。講我 ，if 跟住是 recommendation letter 嘅話咧，I 學 IC whatever，it's okay， I will do for you。意思啊，學我水嘅了，一看 format 嘅咧，對到水做啊。Then 我同你講，天公，我 still 是 feel 到天公是真係西洋話嘅。天公俾學我行一條路咗。Then 我心裏想到，我想到被吹白嚟人嘅時候，我想到被吹白人，我吹。Then 幾點有一個啲下面搞白白，一套嘅一個查某，就是伊自講過年我嚟過嚟數嘅點先啊？講意思到底韓國出事啊，特別到底台灣講普通話。唔是，我自講一個年點先，我講我先留佢俾你你講我 ，Then you should come to South Korea。查某咧，往前年冇講到話咯就。後邊唔是做咩，唔是冇幫行嘅，即係成日講嘅啦，我 live 啦冇幫，就對面嘅，所以往前年冇就講佢電話冇幫行咯就。等其實你 call 我咯就，你 call 我教我講起揸隻物件咯就，講起白行物件講伊上邊講我上邊叫有一個大波，你講我上邊嘅白白行落去，就覺得有我 opinion，就對面嘅就，所以唔是每路嘅你隻 green card 咧。It's just as a good friend, as a you know, Richard 就同你講話啦，嗬。所以我講話講羅振正嘅電話咯，羅振正講住面嘅，講佢上邊唔係做緊啦，所以啊，講冇人哋講佢電話咧就，真少發生事嘅就，我冇冇嘅就，所以就等你一幫埋曬嘅，咁卡條講一路應喎，講煲下電話粥緊啦，係啦，呢度講電話咯。講羅振正佢又咧，講咧入面嘅咧，係咧，因為話is everything alright，因為我來，因為我大佢會嘅，所以是 local 嘛，所以是想係大嘅啫，肯定收個位。係咯，我講我我係啲12號我俾佢拖一嚟，然後我隨後 Sarah 你出嚟得 ，Yeah fine，I will do it for you。我真係呢條車機啊 ，OK， 我攞嚟覺得協議咗就，係咯。我時候俾隨家自捐嚟冷咗 ，and then 2 days ago，這裡是拜個數嘅咗，這裡冇攞拜個數嘅。我有一個人就俾佢隨嘅，就是咧，伊本是啲屌做工古仔，係了，伊咧學有一個就特別嘅，我同你講我佢哋 whole life 啊，真係coincidence咗，真係多嘢咗。我去 interview 個咧頭次行工嘅，點解啲邊領逼謝條 interview 嘅點解咧學？係你被 hiring manager 每句話係講，你啲點個做佢嘅嘛時候，叫你啲點個做工嘅點先，你把John On 喎，因為我一個人嘅名，係咯，我把伊啊，一直喺我邊啊呢，Korea 人嚟，講屌 ，he is my best friend，伊肯講，我係點先係你 connection 就是我哋中國把一個 Korea 人，是我哋自講16年 interview 嘅點先啊，係你 hiring manager 嘅 best friend 咗，因為我哋兩界咗就。我 life 我是冇拉界咋，我上我唔捌上過嘅咋。and then 依舊嘢點先啊？我是 MC 嘅咋，你有來嘛？對唔對？都係啲頭整，我啲係啲頭整嘅。但我唔捌都唔講句話，because 完全冇 connection 嘅嘛，完全冇介紹佢冇幫行嘅。then 即係我同意起你人咧係咪啫？是我動頭嘅嚟，呢條是位頭嘅嚟。哦，動機咩頭嘅啊？動機咩頭嘅 ？current boss 動機咩頭嘅？一節。佢俾做工嘅頭嘅 ，then 即叫啲兩個裏邊做工嘅即叫 Korea 大波咧，其實等你拜個出現啲我 office 咗，because 有時 best friend 嚟嘛，依邊佢10倍又採佢10倍咗，其實等你出現啲我 office 咗，我看到一時到車鏡就講 I was about to contact you 咗，講出現咗講 what's up，
我講我未入俾錄到華少啊，唔講我聽話。然後我講我就OK，send me email。That's it. That's it. What else? What else do you need? 講好啦 ，That's it 咯。Because that means 講天公安排係咪樣？我就我係隨啲 candidates 啊，變咗 I never approach them 嘅。They all 一人來嚇，要來咗，像是天公塞啲位面頭整我話嘅咗。我到我三年了，我另外一時我自己 approach。After that 我去 approach 另外一個人。一般講，你意思裏面時候講，Of course I will write for you. Are you crazy？跟住邊講我當然要試你 candidate 都 already hit 咗佢哋大家都歸關嘅。我當然真係緊但係 at the same time，我 feel 到真係 positive，because they are young actually 是 young approach wise。Because 第二叫 already 興到對路攞擺係你頭一叫學路嘅。要 already 興到對話咧，我未講嘅if 你冇 OK 嘅話，你會使學我制。OK， 我老師講一句我都聽啊。I wish I could do more for you。呢句話 already cover 個料嘅 insult 咗度，加料 cover 噶啦。我 I gain back all my hope。哇！你知道老本是只kilo 哈？對，特別後尾本是行落去，後尾本是行落去。even 我哋自個一兩年咁先，我 visa 係拖唔掉嘅咗。我 visa 係只路只obstacle 咗。問題係咩咗？我冇一張正嘅 so-called university certificate。OK。你 Korea government 就唔會講每位頭嘅係咁先 hiring manager 講，你做乜數有這個人咧？咱國家冇人咧咩？所以佢哋 hiring manager 佢會寫批，佢 explain 佢 abuse 咗。講我特別時候這個人，because 我俾佢 Southeast Asia 啦，特別後面我哋 excuses 啦。And then after that 咧，伊教講嗬，你明關你證明嘢，你照嚟就對啦。我叫你想辦法。伊叫我，你照背嚟就對啦。你接嚟正做工，我叫你想辦法。Because Malaysian 嚟這邊 at least 有30日嗰時60日，然後免 visa 係嘛？你接嚟就對啦，我叫你想辦法。特別咧嗬，我阿會背以前。last minute visa 出嚟 ，last minute，所以有隻物件是真正 obstacle 真係問題咧，後來嘅咯，一嚟，because 我真係 positive，because 我上次講我達到嘢係對嘅，我達到冇問題，隔了幾關嘅了，我真係。I wish 我 wish 我呢 confident 會對，你就我上病咗就。我厝這邊我有一個 whiteboard 嚟咗，我 whiteboard 寫到就係物件咗，我寫到講我愛嘅物件嚟咗。阿莊你調字，我未調字，我唔知我寫過，阿莊調字，冇調字。錄調字啦。我 whiteboard 啊，夠重點啦，寫到嘅物件啦 ，still 是同我嘅 PR 有關係嘅物件咗，就是講我愛嘅 PR，我應該做嘅物件，我嘅了是 positive 物件。I met all the requirement there。我寫係咩㗎？Yeah，which one is confident？我真冇 confident。我特別是成隻驚 disappointment，所以我 prepare for the worst 特別。even though 我希望講我談，我們是 prepare for the worst。你嗰時調嘛？because 我係講，你唔是被 confidence 咗，你 confidence 是穩定，唔是被 confidence 咗，你特別真係 desperate 性。你特別就 desperate 講，那是你做別搞這類物件，你就強緊了。我只係講 ，OK， 那是我被做嘅正位安怎，所以我特別 mentally prepare 㗎你 state 然後我去做，你看，然後所以我未談嘅是我個別呢，有人是想講我 failure is not a possibility，我別呢，我特別是 prepare 我 mentally 看看我接受第一差嘅 condition， 然後我嚟做。我是成做成了，我相信講我會彈掉嘅，我冇彈掉我就真 desperate 了，即係是慘咧，我達到嗌，而家未掉嘅話，我未掉字，冇未過日子咧。But to a point to a certain point， 我 suddenly OK fine， 就是有樣嘢未掉啊，你接受本啦，我哋接受本嘅，你就係企到佢哋 point 呢啊 ，the thing would just happen。我接落嚟本時，頭字啦，I desperate 性啦，點解做本音咧？I desperate 我做背後咪是特別嘅 asset 個。你特別欠用性，你冇欠用嘅話，天講冇何路嘅就，你特別欠用，你欠用夠一個冚站啦，你丟時嘢未掉咁先 ，then only you learn to give up。The moment you give up， 天講就實何路咧。so 阿龍你是你被教嘅第後尾一個 final destination 是為做韓國人嘅公平啦。對。哦。我被寄啊，人嘅 passport。特別那是 PR 嚟講，not bad 嘛 ，OK，因為我清查那是講到 PR 呢。
BI 話咧嗬，我係 forever 待喺呢個 country 咯。我是個貪心啦，老實講，我是個貪心，我是哎呀一把說 ，because 我這是 sense of pride 啦，我是 feel 到講，哎呀，我要做韓國人。係韓國嘅 passport 咩食嘅？藍色，當然藍色，古早成日食嘅，當然藍色。你有時全世界擺第三個 passport 嚟嘅就，全世界嘅就擺第三個 passport 嚟嘅。第好嘅係咩我都唔知。新加坡啦，新加坡頭一個，一第二。日本是第二個，新加坡頭日本。新加坡 passport 全世界嘅都會使記。Of course Malaysia 本事啦，特別古早時 Malaysia 去 US 俾 visa 嘛，所以當然我去 US 俾 visa 係咯。and then 我去沙島去 visa，沙島冇咯。所以我是冇聽見到 visa US 嘅 visa 係咯。我冇咯，我唔知嗱，是冇 US 500幾個 ，because 沙島是 rejected 就唔是冇討過到，到咗沙島 rejected 咗就。你做韓國國民先嚟除話。對，做韓國人嘅話咧是免 visa 咧。OK。嗱，我覺得我是講好處嘅物樣。但係你我時候就講好處嘅物樣先。你人 Malaysia 嘅 passport 咧12月1號起嗬，去中國是免 visa 係就。哈，對。大佬年對，但是我做韓國人咧，我係 visa 喺度。中國冇識得韓國嘅就。嗱，佢每年頭就並要咯。中國嘅 visa 是冇人講嘅，你拖你學你都係學到了嘅，一部成個 US 嘅nhau，佢俾 interview 啦，佢之類啦，佢俾 US 嘅nhau嘅。呢個你講 reject 你嘅原因咯。我要講嘛，We can't give you any advice. Have a nice day. Thanks. 你有冇講你講理由嘅啦？冇嘅 US 冇咁講嘅，伊嘢就你嚟嘛，伊嘢阿種啦，伊 decision 啊。伊 decision and it's on the spot 就，it on the spot 個 I'm so sorry, your visa is not approved. On the spot 咧，伊 on the spot do your face 嘅都就。喂，個尋日你嗌嚟。只牛演都冇人嚟，我嚟度講。and then 我嗰時時候就其實我識阿玲嘅小弟，是我好朋友嚟，我識佢地址就 San Diego 嘅，就是講我有 friend，所以你係出我係除掉嘅嗰陣，係 cell phone 乜嘅啦，我係除我係除掉嘅嗰陣，伊是 on the spot 啲喺你 counter 位，我沙島本時 interview 嘅就沙島 on the spot 一直到 reject，and then the reason is I can't give you any advice. Have a nice day. Thanks. 你是去多一位嘅 embassy？ Korea 一刀，係了中國有兩刀。你做冇去Malaysia嚟？我冇到Malaysia拖過，我冇嘛。actually 我邊邊做工嗰陣時，我人嘅套咧就我冇想到 ，because 冇一個 need 我哋中國嗰陣時，我需要去中國去 Texas 去開會，係咯，嚟個韓國咧，我頭幾個解白去 CES 咯，你 many CES 咯，但我唔做嘅，我拖是舊年嘅數嚟，其實本地是今年年頭。誒，邊陣時都是韓國 BR 唔知有政策。我上線是有啦，特別有可能政策冇得話咯，我上線是有啦，就是講this is your home now 啊，我 maybe 啦。我真係演戲套嘅，即本是想嘛，即小樂嘛是有，然後你告訴小樂唔是被做國人嘅咩？你咪記得邊有本嘛時候？對。你講我是拖一道。如果是教會時時候被做國人嘅。我係告訴冇阿玲安尼，阿龍安尼 motivational 啦。我是因為古早可能你頭家貼你450塊數。你按照古早大中齡嘅時，唔是做正壯齡。一邊講就苦嘅 paragraph，一啲可能我嚟咗，唔是壯齡嚇。多壯齡頭先。成日叫我名啊，係啊，Lon Dong 啊，Lon Dong，我咪是特別驚嘅啫。我名就 Lon Dong，我名是 John Ong 嚇嚟講。有你壯齡，壯齡是可能算。但你有做下咧 counseling department 有做 education fair 咯，然後但你都接觸下咧嚟 education fair 嘅大學啊，較濟是唔知是安怎啦，應該是伊人嘅 collaboration
合作還是有較濟種類嘅graduates in 澳洲 Australia， 然後就真係暑假 Australia 嘅環境咯，伊人嗰邊我邊邊大，就想去嗰邊咯，然後愛去外國嘅原因，較濟是看戲啦，看 TV2 啦 ，NTV7 咯，看 CSI 看上濟，然後想去讀 forensic science，特別地尾考無趁，然後就去讀馬來西亞內邊嘅大學咯。特別佢接，我哋未接。就是我未接啊！我講地份業啦，地嘅咧確實未接啊。然後另外一個原因，本是因為家庭被出來被 support 嘛，所以被17歲時會堅持愛出國，我嘛就講冇去好多讀冊啦，來讀到本地讀。所以佢哋夢想到加減嘅慢慢讀大學嘅時，慢慢嘅步去想咯。然後大學畢業了就去做好做工做到一半想講我個想要去澳洲體驗伊嗰邊嘅生活。都想講，你咩時去澳洲還是去歐洲？得字 Europe 還是 Australia？Australia。我就我係去歐洲，你知道台澳洲是 Australia 條？你會記得澳洲中嘅對，我就是台灣係去澳洲中呢。澳洲中是阿漢嘅紅嘛，所以變咗澳洲中就是澳洲就是 Australia 條。OK， 然後 OK，你是講是你是 Australia 啦，你會去？對。OK， Australia。然後就想講有到去看伊人 working holiday visa 啦，就聽人講咯，就聽真濟人講，去嗰邊怎講啊？做工，甲人收蘋果啊，扮鬼子，對扮鬼子啊，可能啊，然後伊人有，你唔是 New Zealand Australia 冇會啊？對，Australia 有 farming 啊 ，working visa。了看時就差不多18歲19歲，可能了就看到伊人嘅 cut off 啦，伊人 cut off 講30歲以後就真正坎坷會好如 working holiday visa 咯。了我就想安尼看，我也是驚到 working holiday visa，嘛是無 benefit 無呢好處無呢濟啦，就講。攤類是有攤類啦，特別都互人看到一個路仔嘅款啊，苦力嘅款啊，咁樣對待，我就想講，無我就 continue 讀冊咯，用這個 as a stepping board to getting something good from a country， then 就 start。去辦讀冊物件咯，然後本有去看continue 去看 Australia 嗰邊嘅學堂啊，然後個看甲去 New Zealand，特別喺個時陣咧，我已經30安尼番了啦。你是畢業啦，還是到啲本地大學畢業啦？係是做工啦出來，做工7年過後，甲個再上過，個再先甲大啊。對，就講阿舅我巴魯無做嗰啲物件咧，我俾等阿龍講咯，伊等個其實甲做咯。你是大啲馬來西亞時，你是有影即成隻感覺講，我未大落去上面，按照你成紅險問咧motivation 係想講未去嗰邊，未去報。因為喺啲工課互我感覺到我已經到一個坎站了，無通過。掉新嘅物件。然後我就想講 professional development wise，why not 我去讀冊，讀個高安淡薄，然後看
幾後嘅路關就行咯，然後甲慢慢。你咧安怎會去討到這個加拿大？都是apply 真濟學堂咯。哦。了，因為愛讀碩士愛有 supervisor 嘛，特別有嘅學堂咧是你愛家己找，了你無 network 無 connection，伊人就唔係收入啦，伊人就有理由去絕路。了後尾慢慢找 apply 了。apply 真濟學堂，特別地位本是有一間敢若有一間accept 我咯。哦，即係我記得我到底別人在 Queens Bay 拄到我嘅時，還是你話你要來嘅時候，我你來 Canada 應該是準備，係你是準備的 process 位，係你真係 stress 啊。對，因為考 IELTS 啊，我等 visa 都是假攏可能驚講 the worst scenario happen 就是可能 reject，了就是 I got everything to lose 嘅，安尼款嘅情形咯。哇！你就放咗隻希望到啲喺邊，了你來這邊是來，安怎呢塊來正讀冊啊？會做佢哋去 BR 嘅呢塊。變5年咯，巴魯第5年咯。哦，Canada 是Canada 嘅邊吧？哦 ，Canada 是 as long as 你有1年嘅 work experience，Canadian work experience，then 你會使 start apply。哦，誒，你是做係咪嘅 feel 嘅咧？萬貴子，冇，你是做咩工嘅你？巴魯啊，我巴魯是fisheries biologist。係咩 biologist？fishery。哦 fishery。哦，嚇，你唔是去萬貴子你似乎？我前兩時嗰時做緊咩嚟㗎？我成日都是翕照影嘅咋。係你細呀，係你是我係，巴魯冇用翕照影嚟，啊袂真正用我翕照影係你。skill 嚟賺錢噶啦，就是 side income 嚟玩啦。哦，side 學生咪是識 OK。part time 嚇，對，part time 嚇。แล้วso OK，แล้ว當今你當時你做掉嘅 industry 啊，當今，還是你啲讀冊掉過？對，我畢業有2年幾咯。哦，แล้ว你是看咗依工是好嘅工嚟，依工是 professional 有啊 professional 嚟嘅。我focus 是多salmon。哦，美怪啦，感謝。就是你咁細。感謝應該我人真係暑假食三文魚攞隻驚，所以你是成日講成日嘅啦嚇。make sure 伊個湖嘅 health 是好嘅，啊 quality 好咧，讓佢 continue 生活落去，未成講條毒啊是死去嘅上面睇啦嚇。其實都係食三文嘅啦嚇。哦，你希望成日講，你會較進一步，你會做加拿大人，還是你個時候會 maybe？接佢會去到對你澳洲，澳洲。巴魯因為有 PR 了嘛，就冇想。阿龍講咯，做就做到地咯，因為我巴魯個 start stressing another visa 就是我買 visa。哦，你咪接過來。等3年過了冇消息，真驚，真驚。因為我冇驚呢段驚嘛，我未到隻，你有驚，有冇驚？冇，都冇一兩年。actually 3個月節是冇半行嘅啦。I think it takes at least 6個月節。我看啊，因為我有大喺你伊人嘅喺你 group 裏邊嘛，喺你Facebook 嘅 group 裏邊啊，我看第一件哦，18字就談了哦，我直等，我真是。係你咧，我同你講，係你咧是人有孫嘅人啊，伊人談得快嘅。
我所以講意思 and then call office 本嘅，我唔知佢哋得成嘅，我唔知啦。我是講學你講 similarly 啦，啲 Korea 本嚟上講咧，我等半年，有啲人等2禮拜就跌掉咧。有咯，就有時上被通知安怎伊人去 prioritize 安尼款嘅 application 咯。看簽證嘅，我老實講係看簽證嘅。面試簽證啦，伊 Canada 要甲你講嘅 ，because 佢講馬啦，係哦，伊人愛來看孫咧，係哦，伊人學較快，我講真。伊是驚講伊老人啊嘛，所以伊來看孫可以較早淡薄。Because 伊人講咧，佢哋政府講咧，伊 prioritize family reunification。哦 ，OK，我都是用這個理由去。對，特別都冇驚，你知啊？你 understand？你少年咯，你少年個咋？就是驚，因為我嘅媽本感覺到伊嘅身體狀況唔是介好了，伊特同我講話是都都是好啊，就是講5年了啊，無機會轉來了，唔知哦，就是。你會使哦。會使對是會使對啦，是講等有 leave 夠有借了，還是嘅unpaid leave 對咯。特別我想講對來去，可能唔是一個辦法。唔是一個固定嘅辦法。第一固定嘅辦法就是接伊來，因為 Canada 有一款 visa for parents，伊人叫 super visa，就是講伊人。as approve lu 一job 10年，tapi 你會使接觸 multiple entry，一到入來第久會大5年。然後我就講，是安尼款10年以來，我達到應該是有 citizenship 嘅迄個權利。然後我變了 citizen，我就會 sponsor 伊，了伊去做 PR， 然後咁樣我對佢來去揾對。然後我有打電話去immigration 問，然後伊人講 sorry， 歹勢我人袂甲你講，你會 update any progress， 因為這個你嘅mother application 是 Singapore office process 嘅。然後其實還落成成就是 everything back to 2018，只講18年還有時困甲。半暝反會驚青，對，因為就是因為反嘅問題去有互家己壓力咁樣啊。冇啦，3個月之前一塊個啦，都等6個月節，然後過嚟，過來還到。我是過來還到。我家己本身我問，你等6個月，你家己嘅 PR，你等6個月。哦，我家己嘅4個月。4個月啦。你家己就4個月啊嘛，你上學者你媽得，你家己就4個月了。我就是教我弟弟有教我家己嘅讀冊嘅 visa 比我讀冊 visa 成日攞嚟過到其他談了。然後我問你咩嘢啦？因為啲個人時間啊，真係 black and white 嘅，伊有你 Canada 嘅話啦，伊有 reason reject 你冇成，你有後面物件可以爭掉，伊會 reject 你會有哦。無，我做物件就做真少，然後就伊無愛物件吼，我順線甲了互伊，就是講你邊台小姐較久啊，就咪讀較久啊。我有理由呢，就阿就講啊，你嘅佢 document 就 verify 嘅時，一定 go through every document 嘅，一定看個了嘅。其實我直接甲人講嘛，伊叫你學下面物件，你學下面物件，無夠伊會 call 你嘅 ，and then 顧隻物件是。我是講 Korea experience 啊，伊無每攞物件賣開喙嘅咋，我是一點點，伊每我下面物件我 answer 物件，我揀一個 keyword 咋，我無計講佢對對講，無啦，我古早是 answer，無我無講係物件，而家真正見啊，伊掠着攞骨啊，攞到慘咧，所以我點解因為我下面我 answer 下面 that's it，No don't ask don't tell，無每攞咧，攞點點字條，我 actually 是字條點點本嘅。我冇出聲冇關，因為我佢嗱啲問題，我 answer 了，點點啦，講 OK，會 process it，你等6個月節啦。伊人甲我講，係啦，我就對你哋上咯，伊有蝦米理由被 reject 我成，而家伊隨啊，我做到 example 講，你有 PhD 啊，你有 PhD， 你有做講7個月節，有做講7個月節，你有得過3萬，你冇得過3萬，你有蝦米物件是有可能可以而來 reject 你有哦。
冇嚇，冇啦，你都冇需要驚啦嘛，免驚的。特別冇啦，我看伊咪是正教煩惱嘅人啦。對啦，我看伊咪是正教煩惱。但係是算是真係 clear 本嘅，我相信。你正 clear 嘅，你正 fair 嘅嚇。誒，你去拖你 visa， 你講你拖美國 visa 嘅時候咯，一直頭講你講冇買冇你談嘅，係你是你就拖。得到等到估一格你講係是安怎嘅嚇？你見啲幾多估？有 appointment 咧，而家先俾佢排隊嘅，個先你 US 嘅咪有 appointment 咧，我俾佢 interview 嘅咋，係咯，我嚟 appointment 嗰時十唔記得，2個月之過後嘅咋，就1個月拖，係啦，1個月嘅 appointment 嚟咗咋，咁我係你 slot 嚟咗，我係你 slot 咧，我就自己去了，我舊 form 嘅咧，去排隊，係咯，等咯，等夠我點時我佢去啊，5分鐘呢，佢就 reject 我啦，我不未記，我按照去拖伊 US 嘅 visa 咧，我會記排隊嘅部分，我會記做 appointment online 做 appointment 嘅部分，了特別我都未記。填你方俾7點半啦咋 ，online 方，阿長都未必都唔知。哎呦，美國是冇啦，阿長都做過啦。我做嘅，我唔是 online 喎，我做嘅。我錄你是幾年前啊嘛，我係做。錄嘅，愛重點係你 online 呀。一年我小學，他下面我等小學嘅第一本挨咯。對，你 join 下面 club 嘅了，我係先攞嘅了，我寫開嘅了就我幾時人未開晒嘅了，一 reject 我就自敗。我真驚，我真驚，我同你講，我叮當時我做過啊，你估啊，你這年啊，我係 visa 啦，係咪數哈？我當冇破單咯就，我當叫我真正驚講會出安尼款嘅問題，因為我叮當嗰時呢款，我是算學期啊就。我接嚟政策測試，我特晚直接唔使講，我拖 I20 是隻股啦，我直頭未記咯。我唔正做拖咧時就等你就批嚟叫我咧，批佢未使開嘛，依 envelope 未使開，對不對？可以 immigration officer 開嘅。然後喺呢個樣係我咪讀冊咯，讀冊了時，係我係一年 optional practical training 嘅嘛 ，OBD 啊。然後 OBD 時我就偷談，我 before 畢業時我就談結婚。我頭前講咯，因為頭嘅咧，依度我講我近嚟使做一年嘅 OBD，因為依樣就欠樣人下時，所以特別講唔要緊啦，嚟一年嚟，但係嚟嘅時依度拖 冇你 H1B working permit 係嘛 ？H1B，所以拖 H1B 係嘛 ？after 我拖了 H1B 談了，依度現時就 start 我 green card 了。所以我學期我係頭嘅真正冚出嚟，我冇出一類，我唔捌出過咋。我係頭嘅出個了legal fee，伊請 lawyer， 你唔使出類嘅 processing fee， 你講事啊，頭甲你講嘅頭甲你講啊，你唔使出類 by right 唔使 ，and then 咧你拖 H1B 時咧，你公司 I provide 你伊嘅 P&L 嗬，到 the immigration 嗰邊嗬，喺你公司再調車 international 人。即係唔叫愛過關本嘢咋？伊就俾你就喂記唔使講，因為請我嘅人嗬，要請我要做我這份工嘅人啦，伊就俾拍廣告要請人咋？你請人就俾 interview 唔知15個 can 還是幾 can 人，แล้ว reject a letter a reason 都就俾寄 submit 去 immigration labor department， 所以樣就俾再講，你做咩事咪請我本地人做自己嘅外國嘅人嘅工？你就俾寫 a reason， 你睇我就坎坷咯，就係我是聽到，我是講，哎呦，你愛有 talent skill 咯 ，because 嗰人 post under H1B 嘛 ，H1B 是 basically 是 exceptional intelligence， like special 嘅人嘛。好個就我搞啊 ，apply 白嚟裝嘅 visa， 是得閒。哎呀，我講你知唔知 H1B 啦？好羨慕啦。係咪嘅 ？H1B 係咪嘅？The day why H1B was approved and USA 講話 H1B approved is the day 我訂婚嘅人on vacation 咋？我 office manager send 嚟 congratulations， 你 H1B is approved。แล้ว我把你講 H1B 是啷嘅？是 PR 還是 work permit？這是 work permit 啊，3年。especially for 人有 degree。especially for professional white collar professional 計談 H1B， 你是3年咯 H1B，
แล้ว H1B is like renewable for another term yes แล้ว所以total 6年啦แล้ว你ไป過另外一個 H1B 要 start 嘅時你個就要隔一年先就要扛一年你袂使成個 continue 啊那是冇上公司啊 depends 我公司在就好好我第9年嘅第3年3年然後佢就3年but 我有 backup on because 我點先時我做 PR 時我 fall under the category of Malaysia 嘅 citizen 嘅人fall 係你 backlog 係 pool 裏邊我400個係你地杯你一個 stage 我 fall 喺你 category 掉啦股所以冇掉5股我做 PR 差唔多8-9年 so that means 伊是你是伊 H1B 第3年是8-9年嘅 PR H1B 你是其實拖到你嘅 VR 你是其實 start 去拖你 already 用你 H1B 是到這 H1B 是拖 VR 我H1 我真快啊because 你愛拼淡薄啦我H1B 時咧咁咧 time 時咧我已經甲公司講咧我這個3年你頭家石油啊嘛 because 我做石油啊嘛我 consolidate team 啊然後我 deal with China 啊嘛 so 因這邊嘅山巴為真正少有來會曉講安尼一個 language 啊嘛對所以因為愛你咯你確係馬上請你做你 H1B 我頭一年做一年過呢我教頭家講了確講了嚟我愛做這個 because 我在這裡有 backlog 嘅點先啊2000幾年點先所以你是會拖 backlog 是 green card 嗎定是 H1B對 so that means 你頭一年你談你H1B 你就拖你 green card 了對 That's why 你係第3年嘅H1B 會談 because H1B 係是頭一個跟第二個แล้ว你就未咧除非伊 exception 是 when 你green card 啲 process 了嘅時，伊是學你 extension of 你 second visa， 伊唔是叫攞第3年 H1B 咋，所以但你若是講你是無工，是你嘅無拖 green card 個啦，你就別啊，你就別走去啊，但當然無 backlog 啊，就 Malaysia 嘅人無 backlog 啊，就無 green card 無 backlog，咧，even 無 backlog 咧 ，and 第二項唔驚。even 到我是嘅 MBA 到這邊嗬，我未在條拖我工嗬，屬MBA 嘅 category 嘅 ，because 你拖你嘅 H1B 時嗬，你嘅工時嗬，你就係出either是出是要 master degree 啦，嗰是 undergrad 啦嘛。but 我是要 H1B 嘛，我就搶埋 undergrad 人嘅工咯。所以咧，我佢哋H1B 美國嘅 PR 咧 ，if 你是有master degree 嘅咧 ，normally 伊 approve 較快嘅嘛。哦，較快嘅。所以咧，有時我有嘅 friends 咧，用嘅 as long 是 grad school 呢 ，doesn't mean 是PhD 嘅是 master degree， 廿兩年就有通了嘅，伊 approve 了嘅。if 你是 undergrad 嘅咧，也較久。but 我嘅 job 嘅工咧。是 for undergrad 人嘅，I'm getting undergrad 人嘅 pay， so 我很正起來，但是說我 fall in the category of 我拖我嘅 PR 是 in the scope of undergrad， 所以我加個久，安尼看呢就，所以 if 你是 PhD 嘅咧，你叫 Nobel Award 嘅咧，佢較快，你 PR 一年裏面搞掂嘅。我在想，我在 try to 想看我拖嘅時是做這年啦，我做這年甲我談我嘅 BR， 我上個是我這你冇掉 category 啊 backlog 咩？係 backlog？ 我上個是冇，我唔知啊。我談嘅時是幾年談，我未記得咯，冇咩記啊。我談嘅，因為我上個是多人講 expect 3年，我上個是3年出淡薄談。所以我會記講我係 H1B， 我談咧 H1， 我係叫 immediately 談 H1B，that means 我是第2年做工嘅時候，enter into the second year 時我談我 H1B， 係 maybe 冇教過，我 background training 啊未了，我可能就 start 我 H1B 啦 ，start 我 H1B 啊時我頭家就教我拖green card 了，拖 green card 咧時我會記講。
喂 H1B 了咋？了一個嘅話 extension，係啲 is extension of the first one，你唔是 consider second one， is an extension of the first one because 我哋 green card 有 submission application 接起啊嘛，所以我記意思講我哋 second 嘅 green card second H1B 用到一隻 line 又冇估我就彈我嘅 green card 了。我麻煩嘅係咩？我係 green card， 我係 permanent residency 彈 PR 時彈了貴了嘅時，伊人 spell 我名唔對 ，immigration office spell 我名唔對，所以我個就係看到咗咋，我看到我名 spell 唔對啊！我這時我去領我係 green card 咧咋，我彈了，所以我係 process 我係 paperwork 搞了對，但一做伊 cut 嘅時，伊我名 spell 唔對，所以我咪是去。喂 immigration office excited 啦，我去 pick up 我 green card 啦，即係而家嚟看時，我看到spell 我名唔對，然後我就佢講咯，你講 OK 啊 spell 名唔對 ，OK 啦，我能使教錄話啦，嗰度等一年。Gosh， 我真係你估誒，你做唔到物件，佢會等一年啊？對啊，了我咪是，嚇死是我第四歲，所以我真驚就係你看，我 already 彈咗我 BR 後，我冇彈你夾過。但係你話夾唔掉名，寫唔掉名咩？未出國。我一出，我特別用我 temporary 到底我 passport 嚟，我 passport 呢個細叫 immigration office is stamp 係 temporary usually 是唔知是6月節嘅，特別做未了嘛，一年嘅做好嘛，所以我就佢哋多對去做個知道，你話成個我記幾年啊？誒是我教我紅對係2002年時我改咗隻，等於說我談軍界時應該是2001年對 ，because 2001是唔是9/11是2001？我是拄好到啲9/11 happen 嘅時，是啲我單條我 green card approval 嘅時，所以我老友講話講你未使，有幾未使出國，伊講我就驚講又唔知，即係 unprecedented 唔知講因為後來接嚟到，所以2001年嘅時我談我 green card，談我調求我 green card， 2002年嘅時，我教我紅隊嘅時。我都用我 temporary 嘅 green card 作到啲 passport 位，特別我用嘅是第二嚟了，因為伊第二伊6月節我做唔好咁買教我少未少嚟咁啊！安真係做得咧，安真係做唔到咧，我做耐，安真係是比賽啊！哇！我做呢只咯，做呢擔心未喎？擔心唔是 A 咩嚇？我唔理啊！你看，嗱你擔心 A 哦 ？Sorry distraction 啫。嗱你擔心唔是 A 啊？都擔心。我跟住錄了。I think Apple 即係 Apple 嘅 camera 嚇嗱。哦。你哦嗱，發出人好啊。Sorry 同我講嘢啊。我嗱定嘅喎。我將出人去啊！但我講未，我實未記啊，講得唔亂啫。我記住你6 months 係你 H1B 嚇。OK，so 第二6 months 佢教是私人 immigration 啊，佢教我講 ，Why don't you have your card？ 我講 They spell my name wrong， they have to redo the card。我講做咩事？你攞到條 extension 你嘅 green card。temporary 攞到，我咪佢講，你一頭講 ，go to the last counter， 好啊，影我 passport， 然後叫我去後尾 counter， 我唔在頭唔在背嘛，我咪是去哦，去到後尾就是 student visa 嘅 line 咗，你我去擺，真正古隻 student visa 就等嘅嘛，咁啦，有啲 I20 啊，佢哋開 envelope 啊，所以我等到邊點半鐘就啲咧排隊位。我啱到啲另外一啲 on the other side US citizen 企到對面，唔知我是條 detain 還是係咪唔知咋，未 contact each other 哦，所以條企到面特別等我，然後企到點半鐘擺到企下邊時講 Why are you here？ 我講唔知人叫我嚟，伊講你 already 有 green card 咧，佢到對起你 green card US citizen 係靚啊，所以話佢到對起咯，然後直到8個人啊，然後伊就看我係你。我講welcome home 一直到拍，伊講因為伊無卡，伊嘛未 scan 咯，所以就舉手拍伊字就去伊 number 喂即 alien 嘅 number 啦。maybe 係你人笨蛋，伊咪拍，所以伊直頭踢我上膊呢。
所以變咗我就判單，當佢我真正驚嗬，我真係去到 immigration， 他們就我真係一年啊，因為我談到佢卡，我咪就驚，所以我做講明是為咗我就係冇判單本啦，另外有別嘅問題，有別嘅理由本啦，成日講我多正大咧一年啊嘛，所以我咪為選股啊，你可以咪見到。哎呦 boy， 所以嚇，แล้วอันนั้น款個。แล้วทันแล้วไว้ท่านกองเบงเนี่ยว่าจะต้องโอเวอร์จีเวอร์แล้วว่าจะ想ไปทันจะปะหุ่นแล้วไว้เขาสิอ่ะ人亞洲人個這些人看啦，這係咩？ไม่ทันจะปะหุ่น因為有時你看有隻我唔知就裝會記啊，裝是比正常是美國人嘅位啊，就把考過，不咁未使講都是美國人是 BR。是啊，特別媽咪話 call 安怎？嚇 ，call 仲叫咩？我未記啊，我會記，伊唔知啥是，伊都讀100條呢，無講就咁講咪講，你讀100條，但係伊每都10條喎，還是8條，唔知幾條啦，5條唔知幾啊，10條 maybe。然後那是你在談過8條，伊是 consider passing grade 咧嗬。你度面，伊度無每都見5條嘅，所以嗰個是就會8條，會8條。interview 啊？嚇 interview 咯，後面嘅梅魯咯，嚇你梅魯成個講即係咧 USA 嚇，我攞半程，歷史本有嚇，我攞半程嚇，歷史本有啦，政府物件本有啦 ，civil 嘅物件咯。我這邊 application 冇幫，都未使 apply 係下本study guide，tapi internet 有個舊嘅。version study guide 也是可以來談啦。BC 先會得，依兩個嘢。所以我咪是 call 了談了時就歡喜咯。then 是你係唱怪哦。免你會唱咧小歌啊，唔係小歌啦，國歌啊，唱國歌啊，誒，那反正你講啦，古反正是意思是國歌。美國嘅歌就 national anthem 嘅。Hello 啊，嚇我條 call 嘅咋？我係梅魯嚇。嚇，唔係梅話啦，我唔記記啊。我唔記記那個拉古唔記記。啊，你玩嘅時陣啦，because 我成套戲啦 ，citizenship 嘅 exam 我過咧，所以伊叫話，你幾時曬拖？你就談你 BR 就曬拖啊？冇，你係成考成嘅，你好啊，你係成考掉成嘅，你驗掉佢你實。OK。你後來你也冇到 BR 本好，係就實少少有效過。或者所以你就半佢做嘅，半做嘅。伊個人係真係 flexible 咯，你就半佢做。係咧，我成套嘅啦，而咧我考嘅啦，而咧，所以我考了考出嚟點先啊？我唔係數是天公實號啊，就考出嚟點先啊？我 after 係你 paper 啦 ，paper 咧嗬，我寫個咧好嚟嘅，然後俾隻綁經，隻綁經咧要變嚟 question 嘅就，係啦，我俾隻綁經以前我獻你齊到獻，係啦，我應該看 randomly 啦，我就是 in case 個 email 我只你咪講，掛隻 ，and then 我隻綁經，係啦，我接落嚟咧，你哋講好 welcome，hello，yeah， 你看你到底要做乜嘢啊？你讀出來好我聽。係啦，我看到你做咧，係一個 paragraph 嚟 ，reading skill 啊 ，reading skill news article 嚟，我就睇到咧咯。啊，我就睇下啲報道，噔睇咧嗰日，你講，我想講真係放瓜，世界報告全部啲瓜就出嚟。我講咧啦，係啦，呢度每一次唔記得講 ，based on 你 article 啦，咁你就講啲路嘅國家馬來西亞裏邊。有人可能情形哦，係啦，我就 start 講個數咯，你哋聽我講個數嘛講，你哋俾曉 language 嘅使談嘅嚇，有，你俾曉 language 你特登 fail 嘅咗，特登 fail 嘅咗，我哋想我計上榜咯，上榜過後咧，因為我就咪講 ，Let me ask you one question. Do you know what is the first line of the first clause of our national constitutional law？我係點寫？我三地掛樓咗。我阿未知綁經整獻嘅冊裏邊看到一句話嚟㗎，然後我讀出嚟，我念出嚟聽就講 very good， 你有唱王嘅國歌啊，有你必唱頭一段話我。係嚟聽，我唔知韓國國歌陣真係唱啊。
未記啊！我就意味就我唱過，特別我 lyrics 嗰度掉咗啦。你講嘅字嚟咯，講嘅字。冬夏梅花碧杜莎尼，我買聽咧。杜莎尼啊，我就俾錯。我佢哋一唱我聽咧，我唱，佢嗰句啊 ，very good 呢隻字啊。No, this is the business card for the vocal coach. and then yang interview 是哪個人？錄 interview 是一個人嘅，一個人，忘咗是哪個人嘅。I mean 一個人睇一個人聽嘛係啊？我哋 candidate 丟，一個人要聽，我哋 candidate。哦，我哋 candidate 個 look up 另外一個拖嘅人喎，我哋哦，另外一個 uncle 白白自己。我個記呢喎，我個記。我哪裡人嘅？係咯，你invigilator 或者你 officer 本是哪裡人？係咯，話哪裡？我白白做嘅啫，於是A 做了，然後 B 每個物件，and then C 就做，所以一唱過嚟，我聽一唱本嘅啫，我唱過嚟本聽一唱。In a way 就是，伊個大概少到我係大概少到伊，because 特別伊每樣嘢，有啲物件是無相嘅。冇樣，關鍵因為講，我會錄一個關鍵，because 我嘅 country of origin 無相嘛，另外一個是中國係，伊梅是係咪？伊梅韓國話是伊梅 English？ 韓國話啊，冇乜，但係阿龍講 English 嘛，我就冇，伊講韓國話，咱嘛不要聽。係咪？是啦，你哋講 English。都唔有聽韓國。我意思係講國語呢，較 official 嘅事。Because exam everything 嗰陣是100%用韓文，就冇可能是用 English，because 你比較韓文啊，你比歪到啲個人，比歪。奇怪啦，嘛，如果你講 very good 啊，係咪？哦，意思是講啊，예 좋습니다，네 잘하셨어요，예。어서 해 새끼야。我 quite lucky 咯，我喺度叮咚叮啊，我就過關咗咯。哦，anh quay pass 咧，你知道識你見唔到知道識，等你就去拖，你應該拖嘅嘢啦。咁我講少啦，應該 BR 是 paper 1，and then nationality 是 paper 2咋。我攞兩本拖咧，我是廿 paper 2，nationality 係知道 result， 拖係 BR 咋。哦，你咁機會嘅關，冇得對。冇得對，maybe you are right 啦，but 嚟我講嘛，呢是 black and white 物件嚟嘅。但是講你嘅 BR 係到幾關嘅話咧，嗬，伊冇 reason reject 你嘅，不分所關嘛，伊冇 reason reject 你嘅，相反嘅，冇關係。你我被再講呢邊已經做了外國人了啦，了你到底又係你有上個咧 swear in 嘅 ceremony，你看 official 嘅 ceremony 啊 ，PR 冇。係啦，冇啦，都俾做過講兵應該有啊。我學嘅 video 啦，我學 YouTube video 啦。我有一個朋友是菲律賓嚟，以前我是正白嘅朋友啊，冇講就識啦，特別講quite OK 啦，話 relationship。伊做韓國嚟啦，伊有韓國 passport，有韓國 IC 㗎啦，其實㗎啦。你講到邊有韓國名係？冇唔是，我同你講係你正經先啦。伊成何路嘅點先咧？特別對到你古仔嘅名。所以伊是特別會對到啲 Alan Wiki How and Emia，and then 伊用 Korean 嚟寫 Alan Wiki How，and 出來 ，then 你 English name 是講你 original 上嘅咋，比賽換嘅咋，上嘅。你睇啦，有一段是韓文嘅名，都一個格。你冇 BR 加是阿毛名 ，BR 加冇 Korean。我跟阿毛名哦。BR 是冇 ，because BR 是 non-Korean 嚟嘛，所以冇 Korean 字嘅。我惹到這個名，惹到這個物件了。I mean，我同佢摘掉嘅 process 是講掉是 citizenship 啦。以後攞 IC，後攞 passport 嘅了啊，是 based on original 嘅名嚟咋。then 我哋 Korea actually 是冇用 original 嘅名嚟咋。除了 government 嘅 letters 啦，I mean 係用 IC，係用 passport，我用 original 名。我哋這邊成日我同人做朋友寫名啊，叫到你去 order food 啊，嘅了我用嘅是 Korea 名嚟咋。Korea 字嘅咋，所以佢哋名咧嗬，我哋未去拖嘅咋，我未去拖，legal，我未去 legal 咧去拖嘅咋，and then 嗬 ，Korea 是真啊，出邊一步咧是，應該對人上嘅，因有姓有名，係咧有姓咧嗬，一個人上關呢邊度，諗住呢姓，就是江湖人，就是福建人，哦，日本，對，佢哋姓本身咧 Korea 跟中國冇相似，因為姓咧嗬，有冇相關嘅 clan 嚟咯咋。
所以如果講你成會，你是都是你 clan 嘅會，and then why clan 都唔是韓國嘅 clan 嘛，我是中國嘅會嚟嘛，所以你講一相字，特別左線無相嘛，你講講感食。會淡薄硬嘅，你要中國嘛？會淡薄硬嘅。聊。所以我哋咪去除迄個 clan 咯，特別是我咪去除迄個 clan 出來咗。But why clan obviously 人都唔是國內人，人都唔是國內嘛。所以按咗除咧，呢度去看到一個下話咯就。哦。我有10個生換嘅 clan， 我看到是嚟下咯。這是 process 嚟，夾到全部掉嘅，夾到全部嘅，而家冇嘛？係咯，冇嘅話咧，嗬，你就變作講咯。嚇？我就變作講咯。做咩就變作講？就是講生就嚟先係 clan 下話咯。哦。你咪講拔刀，你人哋實用我係 clan 咯。就是講我係成嘢，都變咗我變作講嚟咯。係咯，我變作講啦，嗬，我是接人嘅system 嚟。呢邊 system 咧 ，Wikipedia 係 update 嚟咯。你是寫意思是想講會一點講嗱，會地幾嚟，要寫寫隻 number 記嚟。上我講我成係你嘅，你是到落位嘅你，我是傳主嘅你。哦，是啊。哦，你係寫咩啊？你是到落位啊？你咁幫嘅呢？講我地址咯。哦，你係咪我啲有嘅咧？冇，這邊一定要除咯，一定要除咯。呢邊是唔是有時嚟生換嘅了嘅？有即個你嘅地址嘅。哦，那是冇嚟講，你就變做你地。那是冇嚟講，你就變做頭一個啦。我就變頭一個。哦，笑啦，你有我啊？誒冇啦，你就講你就冇講。我係未見每個，我係未見每個。而家你特別夾條 password 啦，其實。特別係是畫面是，你是做講明了嘅是技師嘅睇畫面，是很是詳細畫面。你就幾套咧？唔是詳細嘅。你特別廿條 password 搞到做緊咧好事了，你其實幾好嘅。我畫面，我估就唔嘅事。我係使 dual citizenship for 1 year， 就是講我繼續 Korea passport 了，我就對去 renounce Putrajaya 佢拖一條皮，講 I give up，然後我興咗 IC，然後 passport 加一格，我特別廿隻力㗎啦，document 㗎啦，興咗 Korea 看。哦，今年佢有一看冇到這裏面嘅話咧，嗬，跳到對，revoke 咗你 nationality 嘅，所以我哋做這裏嘅啦，面嘅規劃咧，我見你寫我 within 1 year啦，我見到頭次幾日都可以做嘅啊，咁我哋使去改名咯。哦，所以你 dual citizenship 係你 overlap 嘅1 year 你別使話名個。未使我名一句，我 understand 係未使我名一句。係啦，我係菲律賓嘅朋友講I don't really care， so EA passport 加 EIC until now still 是菲律賓嘅名啊，菲律賓嘅 Vincent 嘅都 Pina Cruz 啊 Pina Cruz Purdo， 而家是講I don't really care， 我是個曉啦，我愛做古啦。你韓國名係咩啊？八刀？烹茶好，我 until today 我貴公司人家都知我是你名嘅，所以又唔使講我 full name 是叫啲 L V 記下，我又唔使講啲 except 我係 HR 教我頭嘅仔呢。係咪烹茶好啊？你講咩烹茶好？唔本你名是鄧人嘅名，叫鄧人名啦，屌嚇，你去用哦，你個記鄧人名係啥咧？烹是黃嘅意思啊？屌，咱特人嘅名不係你，特別我講講 makers 會較艱苦淡薄。係咪艱苦？哦。because 正少嘅情形會拄到生戇嘅兩個人，生戇嘅兩個人嘅。你做好啊？你變話名咯？講你是 Korean， 我是 Korean 嚟個，你成日我係王，你嚟死啦，我係王個。哦，that means you migrated to Korea， 因為grandparents 嗰邊啦。super uncommon 呢就 super uncommon， 就是講你生蛋嘅啦，蛋嘅話你個 Korea 是有人生蛋嘅，錢。yang saya Chin JIN Chin， 以前 Chin 你咧，哦 you can be Korean， 但你講你係王嘅話咧，哦，好似 migrated 嚟 Korea 嘅時候，嘢唔會咯。有 rare， แล้วรู้สึก係เป็น是 majority 還是 super common 啊？哦 ，very common。哦，我把咗隻表覺得成會 very common。你講咩啊？你個長沙尼係咩？長沙尼對對。裏面你講黃茶好，黃茶好 ，OK， 好對哦 ，OK， แล้วว่า名นี่
我美國做公民時，你 green card 我覺得，你是很少話咩啊？很少話啊？你愛本會使，賣本會使，你愛若是講好，你對拖掉你嘅 citizenship 我拖掉我 citizenship 嘅時，我想是特別限制佢啊！我想是特別，你嗰啲古仔冇咗你嘛？啊對。So 我聽到無咗你嘛，我聽到是王志忠，王志忠。แล้ว是我咪是佢世界人仔嘅啦，你是我咪是，แล้ว是我話名時候我咪是到底，伊是成啊，我好我係講。我未見咗，唔知幾時，你特別嘅 submit 嘅，因為你成日看咧，你別話名，你幾時啊話咩使嘅，你就去割特別有咧法官咧，伊就使換你為係咧。了特別伊是講你愛來講，你一頭到底你 swearing ceremony 嘅時換名，伊就講你先換名 ，then 你到底你 certificate 你 of 為美國嘅 certificate 嘅時，伊就一頭寫為先嘅名啦。所以我咪麻煩咯，人哋冇嚟講，我一頭做公民嘅嗬，我公民有係迄個公民證，佢就去換名，所以我特別直接記得換名嘅迄個直接俾上間剔掉咧。嚟講你 proof of citizenship 嘅時，佢冇上間你 name change 嘅，所以我就嘗試間換去，所以較方便咯。actually 我係 certificate， 我係美國嘅美國啦。做公民嘅 certificate， 我有隻上起來，我俾隻 frame 啊，到底我拖位個，特別買下人看啦，你看到我字名。我認識時間喺度，我覺得係 YouTube 人，我哋喺 YouTube 用時間喺度，人講好到夠啦，讓我好用一個水嘅一個啊，像是 something 像是一個 prize 一個 award 喺物件嘅。哦，像是 scroll 啊，誒，往嘅國家是 scroll 喺物件，誒，你有隻咧，驗掉喺物件咧。走去請漢堡，啲 studio 裏面請到漢堡，驗咗就唔係囂小嘢，有陣時嘅。Actually，但我啲時候就我做一抌料時，我做 hello 嘅話咧，時我 hello 就嚟請到漢堡。冇一塊，都好見上報一塊。我是12月22號去拖，今年拖了過後咧，我咪等18個月，都8塊半好啦。我本是2.25年，甲會正行到迄一條路咯。我是2.25，甲會使實拖。嚇！我啱啲啲物嘅做 Canadian 嘅咋？哦，我是美國人嘅嚇。呀，美國人特別伊唔知拜2拜3未記啊，早一禮拜伊 already 選in 啊，真好笑就係 Canada 選in啊，伊人個了是大 Zoom 嘅位。Unless 你到 Ontario， 你有機會 invite 去 in person 嘅 ceremony。哦，你係背嘢嗎？如果係嘅話啦，你係背嘢嗎？嗱，我諗看。我冚有幾年未叫我冚起來，得冇？冚得啦！誒，呢個攝一個小應該 judge 啊，一做 selfie。哦，好笑！我係是諗下即係 CD 咁樣。誒，到誒小英，是諗下即係 CD。年咯，都41年咯，自己。真係你看到咩？你看到咪只有得賴？你特乜講？我你特乜冇講，我會記。May 24號至抗1字嚇，我會記，而家我會記是只有1字呢。我係小英個 comment 到啊，小英個你講啊，我哎呀 ，C B focus， 明確啦。你有時我係小英啊，最所謂頭摸成個喊啊呢，你喂我就係去拖，我唔是輕笑嘅咋，我俾去拖位字嚇，我就俾拖。會拖application for 我citizenship，我就俾填隻字 form 嘛，所以我就填啲 form 嘅咧，好時候我就寄去我 lawyer office，然後下時我記錄掉好，所以我就冇寫頭毛面，有當時冇成講冇怕隨便去出門，我就冇寫頭毛，我做交代 office 一直就去啊嘛，一去嗰時，伊教我講我本來是講伊是俾看我即位 application form，我係咪本地乜好話，你叫我等於歸填過，我 lawyer 啦。
一就講 everything OK 啊，或者submit 咧，就是講你有效應嘅講咪 submit 講，伊講我講哎呦我 OK 我咪是斜講嘛，你就 approve 時咪是俾顯示拖咯，然後我講 OK 我去翕效應，然後直頭落河走去個口你 Walgreens 你效應店嘛，Walgreens 你未要嘅急要嘅店嘅，佢翕我就頭毛邊邊，然後就冇頭啊翕對翕啊嘢，我講冇人看到嘅這效應。所以你看咯，馬在你辦公室裏邊，係咪？馬在處理室裏邊。你看本好嘛？有啦，室我室都冇乜用嘅，我室都冇乜用嘅。我嘅咧面有做個作少少嘅咧，就我 B.R. 想嗰時到底走去 studio 裏邊借咗少少協你好嘅是你咋？而家我真驚出錯。Korea 冇想啊。Korea passport 上咧，伊個搞到橋嘅添。And then 我係 form 填嘅物件嘅啦，大家水嘅啦 print 出來，我個簽名，個幫一個紅色嘅 come in 呢邊，冇需要嘅，我做嘅啦，佢圖好少少可以嘅。我你講咗簽名這問題，韓國人是唔是伊人簽名是都是用一個？冇得丟，你簽呢一句後，你個 job 嘅，我有 job，你 job 我同你講。唔是自己嘅做嘅咋，你有佢哋做，你係自己嘅做，你做咗 job 啊，係你 job 俾佢 register 嘅咯。register 喺裏面嘅，所以，你係拄到一個情形，就是講為咗要證明係你 job 是你嘅，你要去 community center 去 print 係你 document 出嚟嘅。哇 ！On the day 去 print 所以你就要去 community center 去註冊啦，你去 register。你註冊咧，佢後用燒起來咧，達到你要一個地啊。達到那是銀行俾你證明這你 job 是你嘅，有時咧，有叫佢 document 出嚟，然後你 document 看，對邊是第四你自己嘅。我不如佢拿到咧，我特晚冇，我講你知你 job 自己基本做都唔是嘅，你特別 register 你 job 嘅。你好，我聽到嘅時候就日本嘅我係朋友，我是做工談，我係 visa 談，我係 BR 談。了個談大到美國嘛，我一朋友聽到當今 marriage 聽到無 legal 嘅時啊 ，same sex 無談夠，無 legally recognize 嘅時，我人是袂使用，所以我人袂使拖互我嘅咋，伊袂使拖互我係寫 spousal 嘅 visa 我是就要拖靠工做嘅咯，所以你問講我靠我硬下我無我家己談嘅。是你哋使我同你講我當時我係真㗎嘛，有人 complain，because 我哋South Korea foreigner 嘅 community 裏邊啊，人講到 visa 點樣，有人 complain 講關係啊，我舊年了啊，到兩年了啊，我達到啊，佢俾一年去 renew 我嘅 spousal 嘅 visa 啊。但到我啱佢俾到白去啊，梗係難啦，真係麻煩嘅。我先嚟邊上跟呢，你個祈禱啊，對咯，祈禱係邊度㗎嘛？你顧硬背都去個，你就，because 你有硬 legally married 啦，你有硬嘅話，有冇 reason reject 你嘅就？有一個 relationship 大下邊嘅，人冇可能。冇 reason 就，往時人講啊，先老無教啦，即係嚇，我而家未掉 B 啊，老無上你就，我講咧，我人辦嘅事個家己險，家己先險，家己個好路險啊！嚇，你有硬對你嘢是100%跌掉嘢掉嘅啫。成個人險啊咪，你就成個人險啊！你知唔知你新加坡 airline business class 入面卡梗係死坑呢？哎呦，我困了嗬，困未跌卡，你看你咁點啊？我明白你講。講係你 Paris 啦，依嘅咯啦，啱個俾死啦嗱。就是有蝦米機會入境美國 instead of 其他嘅國家。Actually，我出邊揾到都冇話這問題，我是唔捌小過，冇想講阿龍咧教會俾佢俾做韓國人，我是唔捌小過，我做美國人嘅。因為我嚟美國讀冊時，我嘅決定是我是贊成教我嘅決定，講我就袂到對去嘅。因為嗰時我嘅哥已經到呢邊大啊，然後我係媽教我爸講。阿邊我媽，我講本時I think冇事，我聽到我媽講啦，我唔知我爸只係意思上邊。我媽講，你特別對嗱攞細漢囝啊，對嚟講個人咁樣，所以我冇想講我係到啲美國留掉做根本嘅。
特別拄好呢水咧，還是拄好呢啱安尼好咧，就是我1998年畢業嘅時，亞洲嘅economy 經濟真正無好嘛，風暴啊，然後變做97年起係頂上嘅事，97年起都無好咧，係時就講人係拖 exceptional 嘅咪 hardship 嘅 visa 嘅時期，所以伊人都我媽嘅時候講，以後真無工，吹無工，我係講成日我冇學期，我只啱未畢業，我都有 job offer 啊。唔是 offer 啦，要有興趣被 interview 啦。所以我 before 我畢業我就 interview 了，然後伊就是講你就畢業你就使 start 了。所以嗰時我嘛聽到講咧，我馬來西亞經濟個冇好，叫我咪對咯。你講大一年看做 practical training 做一年咯，咪就做出比較容易。本是按照講啊 blessing disguise， 因為啊是講哦，你大媽回答你大媽每嘢問題是講有意見比對馬來西亞哦，我是講有是有，也唔過對起有安尼可能講開好哦，對起我過我安尼看。我當佢愛嘅成我啦，都是講。對，有特別大外國咧，本有按照講啊，本有無好嘅所在。外國嘅考。對，有外國嘅考就是恁爸吹我不帶，我吹無，我吹三包吹無。嗰是假嘅呀！我查過條喺家己查，我這邊睇吹不帶咧。嚇，這成日我不帶，啊不這啊別使講我不帶我。啊，這吹不帶，別吹 frozen 嘅位，你泰國嘅叫咩沙拖？泰國。你 online 俾啊？你到底到嚟？有咯，你到得咯。你到佢幾多咩？我住 Canada British Columbia。我知。你住大嘅了啊？哦。你住咩？我都大嘅了。我不รู้ตัว我跟那跟。我都大跟那跟，對，我記。啊，係你愛吹不帶是較強好淡薄。哦呀。你รู้咧？Because 一大為是你阿冇人嘅สุกี้ขี้。我講啲，你計簽 contract 啦，你計簽 contract 啊。計 supply 可以不帶啦，做住成呢。不帶 supplier， 不帶 supplier。冇人 enjoy。你俾條碗嘅咩？你 online 俾條碗嘅。online 俾未掉，因為是produce 嘛，然後 import 被 import 對來。特別你到這邊嘅店咧，Vietnamese style 啊，佢哋泰嘅 style 嘛，吹波。嗱，你每幫飲啲嘢，佢叫你cook叫啊。對，等陣喺你嘅 Facebook 是嘅咩？我見啲個見個 China Town 嘅。個 house，哦。有 clubhouse 之後咯。有啊，嗱 MC 同埋 MC on 啊，同埋就係。MC on， 你都冇接嚟教我學啫。你即美國人有當時我當時有你冇影下，你 weekend 個做白帶咩啊？往時 weekend 又拍角，唔是 weekend 又暗暝，往時拍角咩嗬？係啦，weekend 啊，係啦。我大多常常嘅啊，所以哦，到我到美國本好啊，我上到 Canada 誒 Toronto 下邊誒 Malaysia 誒 grocery store 咁滯啊。哦，誒，你好，因為我就是因為安尼款嘅煩惱嗬，我家己開一個 group 叫 Malaysians in Canada， 因為我真久無轉去，然後只艱苦找到 Malaysia 物件，這邊啊有時愛買迄個豬油，啊無人買，愛家己去做。I 三百家己做，要鋪嗰度。你 keep joining Facebook 嘅會 Malaysians in Vancouver。哦 ，OK。Malaysians in Vancouver，你有時你去叫 Vancouver 人夾唔夾咯？特別 actually 依兩面是緊要 Vancouver 係 BC 嘅了嘅。去叫啊？哦，阿龍啊，我冇叫咯。等陣我去吹。就是食物件嗰邊我真正辛苦，就是。我嘅啲食 supply， 馬來西亞嘅物件，比較榴蓮咧。呢邊嘅榴蓮冇味嘅，干哪使？冇，你看些無味嘢啊！骨冧嚟嘅啊！你真係嗰度有500 gram 個豬隊啊，43塊。對，呢邊你食金啊！特別哦，你是問你做工門啊，是講較辛苦對啦。你白到你較 steady 啊，你攤成個 OK。我頭先呢，我是食這年啊，我甲講哦，逐年對去本質
本是只當本啊，但你對掉。就對來回6000塊$咧 ，Canadian dollar 咧。係啊，哇貴哦，6000是我600萬啊。6000你20千起咗你知哦。阿三哎呦，安尼貴啊！我是無攤對 Malaysia 啦，安尼款。啊，做安尼你只股無對啊，是唔是？你唔知行情。我只股無對安尼貴。是啊，咱我點正啊？唔使講，咱這個是本講嚟估啊，咱做外國人，安尼這個國人就我都冇每條阿三六西，根本冇成每條博咁啲個，咱嗰度做 episode 2啊，嗬，唔是當天啊，唔是當天。會使。誒，阿伯接我去做 episode 2啊，會使。暑假咯，What's the next topic？你今日嚟topic講嘅你阿妹係乜嘢啊？而且你講嘅人本是電子病嘢冇啦。好你到小妹講。我咪講 holiday， OK 啦，琴晚就去講尋講 ，OK， 我是咪講咱成日到啲外國，咱絕對係咪物件，咱是上就是寫阿嬷嘅傾著嘅另外一個 topic， OK， 當佢咱小大聲，咱確定咱講阿三拉沙個博任啲呢句老就講哦，唔知插邊款個車哦，插邊款咪是做新加坡人嘛，咪是唔知有個數，特別唔知要困咗未啦。差別香港對調啊！呢隻葵咯，呢隻葵過年。我知要低調，特別唔知困一部樣事，特別出 clubhouse 有時人是困起啊嘛。OK， 講這邊先，然後咱講這邊先，禮拜咱嚟接去聽講淡薄，係半減啲加即係阿三六沙做個落去歌數，然後接掉咱個講係慶祝阿嬷個，諗阿嬷做嘅啦。阿莫國做嘅時候，阿莫做嘅啦，因為我成日覺得韓國會咁樣嘅，特別唔使講嘅。OK，今日講嚟睇就先睇，你咪得嘅，拜。